晚安，大家好啊！我係偉哥啊，今日係呢個12月12號星期五啊。咁啊，今晚嘅天氣如何呢？依家氣温就21.1度，相對濕度75%啊。咁啊，今日嘅天氣係點樣呢？一股清勁至強風程度嘅偏東氣流啊，正影響住廣東沿岸啊。此外啊，預料一道冷鋒啊，將會喺今晚於華中形成啊。聽日稍後咧就會橫過呢個廣東沿岸啊。咁啊，今日同埋聽日嘅天氣會點樣呢？咁啊，漸轉多雲啦，氣温就會跌到落20度，日間最高都係得22度啫，吹和緩嘅清勁偏東風啦。離岸地區或者高地就吹強風。明日稍後啊，就會吹北風，就會同埋會有少少雨噶啦。咁隨住落雨呢，就氣温啊將會下降到夜晚嘅16度啊。咁即係話呢，聽日呢就會跌4-5度啊，起碼。咁啊，展望星期一同星期日呢，就係市區啊就會跌到落去15-16度啦，新界區啊再會跌多2-3度。下週中期部分時間就會有翻陽光，咁氣温呢亦都會回升噶啦。咁依家身處喺邊呢，就好有聖誕氣氛，又有啲人喺度影緊相，大家睇下先。冇錯啦，就係呢個中環遮打花園啊。咁今個聖誕呢，呢度呢就有個唔知叫咩東亞，都唔記得個名係咩啦。總之佢話乜就乜啦。咁啊，康康級嗰度大廈呢就會有啲投影，咁啊懶係有聖誕氣氛咁樣啦。咁啊，傳統嘅遮打花園嗰度位就有棵又係聖誕樹啦。咁啊，今日禮拜五晚呢都幾多人出嚟影相嘅。咁啊，嗰度就仲有啲聖誕屋仔嘅裝飾啦。咁啊，呢邊呢就啲樹啊整咗好多燈啦。咁啊又喺度閃下閃下啦。咁啊有好多大媽喺度影相啦。咁啊水池上面又整啲波波喺度啦。咁啊嗰啲屋仔有冇嘢賣又唔知啦。目測就好似冇。即係唔知係咪收咗檔，咁啊都9點幾食完飯都幾人頭湧湧㗎。咁啊除咗康康級之外咧，咁啊匯豐咧同埋隔離舊中銀大廈咧都仲有啲又係有啲燈光嗰啲投射上去嗰啲影下咁樣咯。咁啊你問我就好普通啦。咁啊嗰啲屋仔你問我有冇嘢咧，望埋去係冇嘅。只不過係話俾你聽呢個活動嘅時間表，佢有啲 workshop 嘅，不過就有時間限制嘅。咁啊，11號、13號、14號都有嘅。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來睇下啦。咁啊嗰邊四圍周好多人影相啦。話時話呢度我都好耐冇嚟過啊！哇，呢度都有啲波波喎。咁啊，嗰度有啲裝飾啦，可以過去影下相、打下卡啦。咁啊，係咁多先呢度，交翻俾我住啦。好，咁啊，見到阿 Better Call Mouse 都喺度啊，好耐冇見到佢入嚟啦。咁而家好快咧，就已經係700人咧喺個 chat room 裏邊啦，啱啱開始咗。咁啊，多謝今日大家嚟啦，同我哋一齊傾下偈啦。老鑊週五晚上和你 live， 2025年嘅12月12號啦。咁啊話咁快咧，仲有2個零禮拜到咧，我哋就會進入2026年啦。咁啊真係人生咧就真係好似阿超哥射精咁樣，又唰聲咁啊肥撚咗出去啦。咁啊 Iron Man 又點啊 ？Iron Man 又有啲 Iron Man 報親都唔係好嘢噶啦。咁就宏福苑事件後咧，就已經有視為異見人士咧，就係被捕一名26歲嘅網絡創作者，另有中大學生、前區議員、一名理性現場義工女子、一名71歲，最新拘捕咧就有9名嘅人。唉，真係同而家啱啱頭先阿偉哥 show 俾大家睇嗰個聖誕燈飾咧，成一個好大嘅一個嘅對比嘅。嗱，咁啊先同大家講下啦，我都好擔心我系統呢排啲系統咧唔係好掂，我就已經真係要開部新機噶啦。咁啊，所以咧我好擔心我部電腦即係唔知可以做到幾耐。咁我喺度咧先祈個禱先啦，求主今日賜我一個順利嘅直播啦。咁亦都希望大家喺香港裏邊咧抖擻精神，繼續生活，繼續前進咁放下傷痛，但係唔好忘記教訓。咁啊，希望主賜我一個嘅順利嘅一個嘅直播多謝天主一定嘅眷顧，同埋希望香港嘅得到天主嘅庇佑。OK，咁啊，今日咧我都要希望我部機咧就順利啦。咁啊，早2日咧同阿老總咧就係錄香港人家書嘅時候咧，就2集咧就係舐撚咗嘢。
咁大家今日睇嗰集咧，見到攞把聲好似含住粒冧咁樣咧，就係因為個原因咧，就係我係 retrieve 翻個 file 翻嚟嘅時候咧，就始終個 file 都 corrupt 咗少少。咁啊聲音就 distort 咗，咁啊大家可以聽到啊點解把聲好似 AI 聲咁樣啊咁樣，呢個唔係 AI 嚟嘅，淨係真人錄嘅，只不過係個 file 咧就彎咗。咁然後跟住咧，我哋就經過我哋 MHK TV 嘅阿 Q 咧就救復翻。咁但係始終咧速度保持到，聲線都盡量近似，但係咧始終個語調咧就係怪咗啦。咁所以咧就賴撚咗嘢啦。咁而琴日星期四見到嗰集咧就係其實就好撚慘嘅，因為我咧就要重新要同阿老總咧就係再錄過。咁所以咧即係喺咁嘅情況之下咧，琴日就身心俱疲之下咧，我去到夜晚挨近7點鐘咧，我再錄埋香港奇案啊嘅第一集。呢一個嘅元朗八鄉係嘛，環頭山村逆子散父斬母案即係弑父斬母案。咁琴日就攞第一集咧出咗街啦，咁反應一般啦，即係香港奇案嚟講咧，一日過萬咧就應該嘅，咁但係始終都有進度就比較慢啲，可能大家個心情都未平復，又或者好耐我做咗太耐冇做到香港奇案啦，咁大家可能放棄咗 follow 都未定。咁今晚咧就會係第二集噶啦，咁星期六晚就去第二集。咁至於星期六我做唔做得切呢一個嘅鱷魚潭咧，我又揾到 topic 啦。如果我做得切就做啦，做唔切就星期二出啦，或者睇下點樣啦。咁Candy 入咗嚟見到你進咗場啦 ，OK。伍文康亦都喺度。咁今日咧我見到嗰個 Super Chat 咧，我見到有2個朋友咧就係打賞咗。咁但係其實應該有4個朋友打賞咗，我就唔知YouTube 做乜鬼嘢咧，就得話2個show 咗出嚟OK。白貓哥昨晚奇案我哋討息到行唔到肺，今晚等多晚啦，今晚出埋第二集啦。因為如果2集講晒1個鐘頭15分鐘或者1個鐘個半鐘頭太長啊！咁我既然係咁呢，我做得又辛苦，做後期又要嘥好多時間，我不如就將佢 split 咯，做2集。咁第二集呢，就係今晚就出 Art Kick Wheel 啦，係嘛 ？OK 1變2啦。希望大家捧場，同埋呢，希望大家呢就係支持我哋嘅 Super Chat 係嘛，即係盡量到20個嘅 quota。咁我今晚呢，就即係希望可以把抖擻精神做埋一個香港奇案嘅第2集。咁好多朋友咧就頭先喺 chat room 話，喂，好似見撚到花木蘭喎咁樣。佢哋同媽媽咧就係翻咗去香港嘅。咁但係咧就大家保持低調啦，係嘛？見到就見到啦，唔使大事講啦。我太太其實都話咧好奇怪，佢好少上我節目，亦都即係耐唔中，亦都冇咩正面鏡頭見到佢嘅，係嘛？我盡量避佢咧就係唔出鏡噶啦。咁但係咧，始終琴日佢係好低調咁樣喺啲街坊地方裏邊食碗碎口粥咧，都俾位一啲老師咧就認得到我太太。我太太就話：我已經好低調噶咯，縮埋個角落頭裏邊食碎口粥噶咯，但係點解都仲俾人哋認到㗎？咁我話真係唔知啊！已經出得咁少場，同埋出得個次數咁短，都俾啲人睇到。咁我懷疑咧有好多朋友咧係將啲節目翻睇又翻睇。好啦，咁如果你見到佢哋嘅，可以嗱你就可以同佢哋打個招呼嘅，咁但係就冇咁突然咁又嚇親佢哋啦，係嘛？咁始終佢哋都唔係幕前嘅人。OK，咁我即係愛屋及烏，你即係中意埋我屋企人，我好感激大家嘅眷顧同埋支持嘅。多謝大家嚇，多謝大家嘅呢一個對我屋企人嘅一個嘅關愛。好似見到啲老朋友咁，我太太話我唔識佢個噃，咁大家見到我好似好熟咁樣嘅，點解會咁啊？咁我話即係睇得節目太耐啦，係嘛？OK，所以咧，即係希望大家即係今時今日呢個時勢，咁大家都知道啦，係嘛？喺海外發聲嘅都擔心自己啲屋企人會唔會有俾人哋去影響啊，或者係點樣咁？但係我亦都大家都知道我做緊啲咩嘅嘢，咁佢哋亦都 understand，咁大家即係盡量係嘛，即係低調啲OK，咁大家平安係嘛 ？OK，咁大家繼續支持我哋Super Chat，希望今日我哋到20個嘅 quota 順利嗰度。OK，而家有3個啦，咁頭先多謝阿名人 Philipity， 亦都係多謝阿輝輝9983，咁我睇唔到你嘅真實個名，我唔知你真嘅以前嘅網名係點啊？見到阿中波 man 又入嚟啦，唔使成日講 I love you 噶，你講喺個口裏邊咧就臭撚咗就唔撚直租噶啦 ，OK？ 未見到 Wing Wing 入嚟，亦都阿白貓哥哥喺度啦，阿 Yami 又喺度啦 ，David Popofu 又喺度啦，名人 Celebrity Brenda，OK， 個個都喺度啦，OK？ 好，今日咧我哋咧就都有啲新聞要講下嘅。首先喺度咧就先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啦，星期3咧我真係諗你大家可能未必知道我有幾攰嘅。我係攰到一個點咧，我係攤咗喺張床嗱。第一我 depression 啦，大家都知道呢個winter blue 我賴撚咗嘢啦。跟住文福院大火啦，個人又好唔撚開心啦，即係有時會流眼淚啦。
咁然後跟住太太同女就翻咗香港啦。咁我自己個人又好撚悶啦，即係好似好寂寞咁樣。咁個人係真係提唔起勁做嘢，希望大家體諒。咁啊，多謝阿 Ben Wood 嘅打賞。咁啊，有網友咧就打電話屌柒阿超哥，即係話點解你唔出聲話俾我聽，我哋阿老我唔撚做 live 咁樣。咁啊，超哥就即係谷撚住道氣㗎啦，但係都忍住好 nice 想解釋。咁佢老我好攰啊嘛。佢話你屌你老味，你做的士判官你都唔撚做一個嘅 Morning Glory 有冇搞緊錯啊？即係點搞即係咁嘅節目冇人睇嘅做。咁阿叔嗱，即係我尊重你係好支持我哋，你都係即係你上撚咗人，即係你好似冇撚咗美沙酮咁樣樣，屌你咪突然間點咁你攞冇節目做，啲口水鼻涕屌咁樣流緊晒出嚟，咁我好撚心，即係我知撚到我搞緊到你上癮係嘛？歐陽伯權唔係我哋而家家族啊，你放撚心，多謝阿 Candy 打賞。OK， 所以大家屌人唔好屌錯我啊！屌歐陽伯權，唔好屌歐陽永權。OK， 記撚住。OK， 小弟叫歐陽永權。OK， 你就屌嗰個就叫歐陽伯權。OK， 嗰啲建制都撚屌歐陽伯權咧，搞地鐵搞緊咗閪咁樣樣噶啦已經。咁啊你屌就屌佢。OK， 唔好屌我。OK， 咁好啦，咁啊又屌啦。咁啊即係阿叔，即係我都好明白到，即係你冇嘢睇好辛苦係咪？咁但係咧，大家都要體諒到我啦。我真係由朝做撚到晚。咁我都未撚停過，係咪？咁我就算去旅行，我都要再做嘢。你諗下喺過去呢3年裏邊，我係冇咁放過假㗎。即係我係一直以嚟呢，我係一直都係喺度做節目，病就好，乜撚嘢都好，我都有繼續去做節目。咁啊，我冇撚停過。OK， 咁係真係心情真係唔好，屋企又冇晒人，得我一個人喺度，好撚孤寂。咁啊又 winter blue 出邊就落雨落到唔撚停。OK，嗰人啊好撚 down。咁你唔我頭一日瞓喺張床，有乜柒都唔撚做，你都屌冇啦，阿叔真係我真係做乜張做法真係死嘅，大哥係咪先？屌你老味真係慘到一個點啊！真係係嘛咁，所以真係希望大家體諒。有時我真係係個人摁鋒利嘅刀係嘛，我都要屌你老味閪去休息磨下。OK。咁啊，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好同情阿叔你冇嘢睇嗰種嘅慘況，但係就唔好撚屌啦。咁啊，超哥都唔撚想。咁同埋的士判官唔係一個冇人睇嘅節目嚟㗎，的士判官好撚多支持者㗎，好多的士業界聽我哋發聲㗎，係嘛？咁同埋即係我哋講嘅嘢好撚中肯啊！即係我係唯一一個喺網台上面講的士係得撚到的士業界嘅人支持，同埋屌你老味閪話我屌得啱，甚至屌佢同業佢哋個個都拍撚晒手掌㗎。咁所以的士判官係有存在嘅呢一個嘅必要嘅，咁所以咧阿叔唔好撚屌我哋啦 ，OK？ 咁好啦，咁啊即係好，首先賣下廣告先，咁啊我哋熟悉嘅尖哥咧，恭喜阿尖哥，今日尖哥咧就有好消息同大家公佈，因為咧佢有個新鋪頭開張啦，睇下呢一個廣告片先啊。好，咁啊大家記得去衙前塱道支持小曼谷，咁啊阿偉哥都開始恢復翻個情緒正常翻啲，咁但係偉哥都少咗喺個 group 裏邊 share 啲鹹濕嘢，咁所以咧我相信偉哥未100% 去恢復嘅，咁所以大家體諒，老我都係一個人係嘛，我未變到五餅二魚，亦都咧就未將啲水咧就變撚到就走，亦都冇令人哋翻山嘅功能，咁我都係一個平常凡夫俗子，咁我有時咧真係有情緒同埋咧我都會抗拒我嘅心魔，同埋我真係會攰嘅。咁所以咧，即係大家要了解下，如果我唔休息而我夾硬做呢啲節目啲質素係會好撚差嘅。OK， 咁啊開頭先我睇下尖哥小曼谷呢條片，我都俾佢屌你撚咗，乜撚嘢嚟㗎？掟啲咁嘅撚嘢由地球自轉，你唔通阿尖哥你走去做神秘之嘢？又或者你講乜撚嘢太空科技啊？又或者講啲乜撚嘢外星人啊啲嘅節目，你走撚咗去做網紅係嘛？咁大家睇真啲，原來小曼谷啊新鋪開張，咁啊大家記得捧場。嗱，我有時好唔撚明嘅。嗱，八包哥哥，你講起即屌你俾我知，即係直繼續我撚咗我講埋落去。我係好唔撚明，屌你老味閪！你哋班撚咗香港人係咪啲口味變撚咗啊？定係睇撚太多啲戇鳩片，教你食蝦餃燒賣、炒粉麵飯、粥粉麵飯啊！屌你老母叉燒水餃啊、雲吞啊咁撚樣啊！冇撚嘢食咩？你哋食嚟食去都屌你老味，搞撚到排肉餅，排4個鐘頭食肉餅，你哋係咪傻撚咗啊？即係。MHK TV 嘅網友真係希望大家千祈唔好撚係嘛？屌撚戇鳩啊！真係肉餅幾撚好食都係肉餅，即係茶餐廳幾撚好食都係茶餐廳。豆腐火腩飯，屌你老味你煮到出神入化都係豆腐火腩飯。屌你老味涼瓜肉排都係涼瓜肉排，你屌你講撚到曉飛都係涼瓜肉排，啲屌你揾簡單嘅嘢係嘛？你走去排隊食肉餅，屌你老味你叫阿媽剁啊！屌你咪冚家鏟煎整完啊！
放喺飯面啊！你食鳩完啊，幫阿媽執埋啊，都唔使屌你老味個半鐘啦！你排4個鐘頭去食肉餅，又咪真係傻撚咗你班口腔期？係嘛？即係所以咧，冇水準嘅節目咧，屌你老味做得太多，啲人都冇撚水準埋啊！真係走去排食肉餅，係嘛？即係真係唔撚值啊嘛，大佬係咪黐撚咗啊？即係我唔撚明，即係而家啲網上面嗰啲 marketing 咧，點解會令撚到啲人咧有嗰種智障嘅方法？係嘛？真係洗版食肉餅嚇，我真係拗撚晒頭。我諗真係呢個世界咧太撚多劣質嘅人咧做節目，所以搞撚到咧全個世界啲人咧都劣質晒。咁所以即係希望大家都要揀節目啊，揀 content 去睇，同埋咧最緊要咧就係訓練自己嗰個嘅智商，係嘛？嗰個嘅品味啊，係嘛？即係做人咧時間你有24個鐘頭，我有24個鐘頭，係嘛？咁所以即係千祈唔好撚浪費人生光陰。嗰4個鐘頭去排隊食肉餅啊！你走去幫下啲宏福苑災民啊，睇下有冇嘢要需要啊，係嘛？幫啲阿婆過下馬路啊，係嘛？帶啲阿公阿伯加入義工隊，同佢哋陪佢去睇醫生好撚過啦！排4個鐘頭食肉餅，係嘛？蠢同低能咧，真係冇諗得醫嘅，真係講真，係咪先？蠢人屌你老味喺不停喺個網上面，你又有把口，我又有把口，最撚蠢嘅人咧就係淨係識得就屌你老味飲飲食食。係嘛？因為你同我都識得食嘢噶，屌你老味閪，冚家鏟豬都識得食嘢噶，曱甴老鼠，屌你貓貓狗狗都識得食嘢噶。咁啊，屌你乜食咁又拍片，阿豬又拍片，阿狗又拍片，屌你老味辣呢嘅又拍片，肥嘅又拍片，屌你老味高矮肥瘦豬魚都屌你老味食，係嘛？大波嘅屌你老味又拍片，係嘛？嗰個大波嗰個女，屌你老味我今日俾 Facebook 係咁洗版，冚家鏟又話佢偷食啊乜撚柒嘢。唉，屌你老味，係呢啲咁嘅嘢，有邊樣嘢值得洗版啊？真係我真係拗撚晒頭。咁所以太撚多低劣嘅人走出嚟指指點點，太多戇鳩嘅人走出嚟食。咁而亦都有太多嘅低能白痴愚蠢口腔期嘅撚樣唔撚用到，跟撚住去食。咁啊，屌你老母成扎口腔期，咪咁撚戇鳩，係嘛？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係嘛？所以我成日都係屌，唉！而家呢個時勢，個撚個都話 YouTuber。個撚個都話網紅，個撚個屌你兩把口，屌講得兩句兩粒字嘅，屌你發得到聲，咦呀嘅啲，屌你老母又拍片，咁咪咁撚樣咯，係咪？唉，所以大家千祈唔好浪費人生光陰，走去食肉餅，去支持阿尖哥、小曼谷，知唔撚知啊？係嘛？真係千祈唔好撚個。你講開嗰條嘅高大阿叔，唉，我亦都唔撚明，香港冇撚晒靚仔咩？香港冇高大嘅人咩？我真係拗撚晒頭，嗰個人個樣，屌你老味係又猥瑣又核撚突，係嘛？髮線又開始向上移，我真係唔撚明點解，即係我妒忌啦！你當我即係屌你俾啲女黐撚埋佢做乜鳩咧？真係香港冇撚晒男人咩？屌你老味，係咪嗰個真係紅得起？即係達哥紅得起，我都屌你覺得有一個原因，因為佢打機真係好撚好笑，啲人中意睇嗰件屌你老味，真係唉，真係就走去做扮林過雲。我真係唔知香港冇人到一個嘅點，而啲咁嘅屌你老味係冚家產。以前揾佢做茄喱啡，夏姨個樣咁撚衰，屌你老味，你叫佢屌嚟做茄喱啡扮食客都整衰個場掟走佢，嗰個都可以屌你老味係做撚到網紅。我真係拗撚晒頭，唉！我真係唔撚明白到而家啲人啲僆仔啊，啲年輕嘅人啲品味係發生緊啲咩撚事？我問題，我錯，屌你老味係我哋應該要追捧啲大波嗰啲，屌你老母人妻乜撚嘢都擺入口嗰啲，屌你要睇嗰啲。係嘛？要你食蝦餃16個折，屌你乜水餃要脆雲吞要乜撚柒嗰啲係嘛？屌你老味個揸子面你睇嗰啲，我哋應該睇嗰啲。屌你高大樣衰嗰啲，屌你乜佢哋要 dominant，我哋應該收埋。呢個世界應該係咁撚樣，我哋屌你老味真係行撚開，梗係你哋玩撚晒係嘛？我真係拗撚晒頭，個世界點解會變撚咗咁撚樣係嘛？咁啊大家會唔會講啊？馮智政咁啊？馮智政我就約撚咗。阿超哥咧就喺星期一嘅通訊站咧就同佢講啊，因為呢啲食花生嘢咧，阿超哥咧就最撚開心係嘛？咁啊馮智政咁啊，即係其實簡單啲講咧，我就覺得馮智障係冇人改錯名啊，係嘛？屌你俾好支持，唔撚支持周浩鼎係咪傻撚咗啦？係咪先？即係講真，你都知撚到擺阿周浩鼎，屌你老味個樣出撚咗嚟，會有咩撚嘢後果㗎啦？係咪？仲要叫人哋支持佢投票係嘛？仲要啱啱喺宏福苑大火之後，屌你民建聯，屌你乜人人喊打係嘛？咁佢做呢一樣嘢出嚟，如果證明咗佢唔撚係智障嘅，咁啊真係冇撚辦法係嘛？真係佢真係智障啊嘛！乜撚嘢叫做風頭火勢係嘛？屌你老味，你真係你自己唔係唔撚知係嘛？馮智障係嘛？咁所以我都覺得好撚拗頭係嘛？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即係
佢賴嘢咧就必然㗎啦。咁但係點解佢咁樣去做啊？或者係點樣？咁我同阿超哥喺通訊站嗰陣時，我約咗佢討論呢一個嘅 topic 啊。咁啊喺 Morning Glory 或者係和你 live 我就唔講呢一樣嘅嘢。咁但係亦都可以即係同大家講下啦。即係我自己覺得而家一個人賴撚咗嘢，全世界咧就將撚住嗰啲鯊魚咁樣，屌你老味，好似啲 coyote 啊，係嘛？一個人流血喺個荒野度邊啲 coyote 就追撚住嚟咬，係嘛？一條魚，屌你老味唔覺意喺俾勾損咗個嘴，啲鯊魚聞撚到血腥味，個個都走去噬佢。我反而見撚到呢一個嘅 scenario 咧，我有啲悲涼啊！因為嗰啲甚至無陶傑、鮑偉聰嗰啲，亦都咬緊住佢唔撚放，咁啊更加唔好講其他啲塔哥啊、渾水啊嗰啲，屌你老味，即係直情咬緊住佢，屌你冚家鏟食佢肉，將煎佢嘅皮，咬佢嘅內臟，噬佢嘅賓州，吞佢粒睾丸咁樣，好撚殘忍啊！我自己覺得，即係嗰種恐怖嘅方法咧，邊撚個應該唔撚覺意塔哥，屌你老味喺地鐵裏邊俾人哋屌你冇捉撚到佢影人哋裙底咁啊大撚鑊啊！屌你老味阿超哥嗰啲日日走出嚟就啄鳩佢，係咁屌。係嘛？即係一間一個唔撚覺意啊！屌你俾唔覺意，但邊間個係嘛？就買撚咗嘢唔記得俾錢，又小偷俾人哋揭發咗，又將佢哋係咁屌。咁我覺得好撚恐怖啊！呢種嘅情況係嘛？即係大家都唔撚放，即係好啦，做錯咗，但係使唔使啄幾日啊？咁樣我唔知係刺激流量啊、私怨啊，係嘛？即係不恥佢所為啦，為公義啊，定係點撚樣係嘛？咁啊，尤其是都係講嗰句，唉，屌下同共產黨。屌下港共政府好撚過啦，啱唔撚啱啊？係嘛？咁即係總之你唔好撚做錯嘢，一做撚錯嘢咧，而家全個世界咧就係屌你老味，將屌共產黨個狠勁屌呢一個嘅港共政府，屌下李家超啲狠勁咧就全撚部發泄喺你身上面。咁啊，所以我老我咧都費撚事走出街啦，真係一個唔覺意係嘛？即係屌你乜日，好似阿的操成日介紹啲嘢俾我忍唔撚到，然後我跟撚住就屌你走去食撚咗，俾人哋點撚咗上跟撚住鱷魚你個撚樣幫襯韓風604。鱷魚你個撚樣走去 Kingsway 2583幫襯屌你個淫蟲咁啊！屌你老味冚家產咁啊！網絡效應啊，係咁俾人屌啊！真係麻撚煩，所以我都係匿撚埋係嘛？喺爛藥子裏邊做下燕赤霞好撚過。呢個世界越嚟越複雜，呢個世界越嚟越混帳，呢個世界咧越嚟人鬼不分，呢個世界咧屌你老味係冚家產，我真係屌你我真係睇嗰幕咧。阿燕赤霞飲醉酒咧喺蘭藥子門口裏邊用舞劍咧，絕對係明白我嘅呢一個嘅心情啊，係嘛？咁啊，全世界都咬佢，冇人講咁多清醒啲啦，係嘛？咁啊咁撚樣咯，係咪啊？阿 A 女咧就阿的操太座咁啊，近得阿的操多都醒啲嘅，即係睇得到個問題喺邊撚度，係嘛？咁啊，所以唉，即係呢個世界係嘛？唉，好撚恐撚怖地球真係很危險啊！我們都是回到火星吧。好，咁啊，首先咧，第一樣嘢咧，我俾一張相大家睇睇先吓，等下各位老友記，等。好，呢個咧就係時代廣場嘅嚟嘅，時代廣場，但係時代廣場幾時啊？就係時代廣場而家12月係嘛？12月嘅呢一個嘅時代廣場，嗰棵聖誕樹咧，好話唔好聽咧，阿的操屋企屌，除咗個85寸嘅大熒幕嘅電視機環迴立體聲，屌你喺冚家產戲院咁嘅舞台係嘛？屌你佢棵樹擺落去都唔撚止咁撚細啦，係嘛？屌你老味係你個時代廣場個屌你老味個堂咁撚大，大堂咁撚大，佢嗰棵嘅冚家產嘅聖誕樹超過扯旗都高過佢咁撚滯，屌你老味你同以前睇下，你睇以前嘅屌你老味嘅時代廣場。時代廣場個聖誕裝飾係咁撚樣嘅，你見撚到咁你就知道時代廣場已經進入咗屌你灣仔188啦，或者係屌你老味即係呢一個嘅唐街係嘛？嗰個嘅地下嗰個商場啊，咁啊銅鑼灣廣場啊，咁啊變撚咗死場嘅陰鳩公，真係你見撚到真係屌你俾你睇下第一個對比，屌你俾睇下對比，真係陰鳩公啊！真係，唉我見撚到咁撚樣，我真係唔撚識講啊！見撚到時代廣場咁，好啦，咁啊另外咧，我亦都咧就係拜託咗同事咧。就係捐咗6500蚊去明愛機構去呢一個嘅宏福苑嘅賑災，咁啊呢個係 MHK 嘅能力可能做到嘅嘢嚟㗎啦。咁啊始終我有我自己捐，公司有公司捐兩盤數嚟嘅嗱，呢間公司就已經係蝕緊水 ，OK 出糧都成問題係嘛？咁啊，所以我哋都捐6500出嚟咧，即係呢個就已經係等於阿俊半個月嘅薪水㗎啦，係嘛？咁所以咧都係好撚拮據。
咁但係亦都有好多唔係淨係我哋捐嘅，咁當然有啲網友就之前唔戇鳩鳩話咗唔撚收打賞就打賞咗我哋捐撚翻嗰啲錢出嚟啦，咁亦都有啲網友就話我喺海外啊捐唔到啊，你幫我捐啦咁樣，咁啊夾埋再加埋我哋自己嘅就拎咗出嚟就一個捐，咁因為係第一水嘅，我哋亦都咧第二水已經係撥4000蚊咧做緊第二水，諗住會捐嘅，咁啊遲啲即係睇下如果可能收入好啲啊，或者係之後即係再有啲嘅需要，我哋會繼續咧就係捐落去。咁啊，暫時我哋會捐10500蚊。我諗目標啦，我諗係12000度啦。我諗暫時即係今年12月同埋出年1月咧 ，total 加埋咧，我希望捐到12000蚊度嘅呢一個嘅錢出嚟。咁啊，希望大家幫忙係嘛，都要支持下我哋，打賞下。join 我哋嘅呢一個嘅會員係嘛？如果唔係我哋就冇錢出糧，捐撚晒。咁啊我自己都當然會自己會捐錢啦。咁另外一個嘅錢嚟啦，因為我個 pocket 一個 pool 係嘛，公司個 pocket 一個 pool 係嘛，咁所以你話捐6000幾蚊，屌你嘈緊巴撚閉，屌你老味！公司上季同今季加埋蝕咗30萬啊，我仲要捐錢啊！屌你仲想我點撚樣啊，大佬係嘛？咁所以好撚多人咧，你哋屌我之前咧，你哋用個腦諗下嘢先啦，係嘛？即係你哋未撚揾個公司係嘛？你唔撚知盤數係點撚樣係嘛？公司有公司盤數，我自己有我自己盤數，兩條數嚟嘅係嘛？當然係嘛？即係但係我亦都唔會理你啦。咁只不過我哋係喺呢個接電視台呢一個嘅網台，我哋取之於民，亦都用之於民。係嘛？你哋要支持我哋係嘛？咁然後跟住我哋至可以由我哋嘅薪水出到俾啲同事。咁而喺有適當嘅時候喺香港人身上面幫到我哋，咁我哋當然係會幫翻一啲香港需要嘅人啦。咁希望啦，即係其他啲網台嗰啲撚樣又賣大鳩高，一間又屌你老味係嘛？又移民，一間又賣嘢係嘛？即係屌你老味咁，我點都希望各位老友記賺撚到錢咧，都係捐翻俾香港啦。唔好淨係喺香港人個荷包裏邊攞錢，然後就屌你乜行撚咗佢啦。海外嗰啲嘅 KOL 係嘛，成日都告急啊，好撚苦啊，又攞錢養手足啊，嗰啲撚樣咧，屌你老味，然後跟喺春秋火鍋、大魚大肉嗰啲冚家產啊，係嘛？咁啊，即係你哋屌你老味嚇，係嘛？你撚到我哋政府錢又 political asylum 啊嗰啲，點會跌翻幾蚊翻去香港啦，係嘛？咁啊，所以係嘛？所以真係難搞啊！我哋生意難撈，咁啊亦都叫靠大家嘅呢一個嘅支持。好，咁我哋揀咗呢一個嘅 Caritas 去幫，咁主要係因為我自己諗清楚，因為我都有天主教徒，係嘛？咁而我哋亦都係相信翻我哋嘅教區係嘛，即係佢哋亦都講得好清楚咧，佢哋1蚊1毫咧係用喺邊一方面。咁當然而家去到話30幾億，屌你老揈係嘛？啲錢點撚樣去用，我哋真係當然完全拗撚晒頭啦，真係完全唔撚知。特別係今日咧，我哋都有講過一樣嘢嘅，即係今日會講其中一個嘅 topic 啊。嗰個 topic 係乜撚嘢咧？就係梁美芬開口。就要呢一個嘅龔如心嗰個慈善基金捐50億去賑災，嗱呢一個係好撚恐怖嘅事嚟嘅。個原因係點解咧？因為咧已經開始進入呢個嘅打地主分田地，人哋有錢，人哋有個基金，點解人哋一定要屌你老味閪聽你個威逼，屌你老味要捐錢啊？嗱，我知道譬如邵逸科嘅慈善基金，咁佢愛嚟轉一啲嘅科研啊，李嘉誠嗰啲有啲醫藥啊，每一個嘅基金有一個嘅 purpose， 有一個 agenda， 有一個嘅旗號嘅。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唔係話突然之間阿豬阿狗屌你唔 fulfill 嗰個嘅 criteria 咧，就捐啲錢出嚟嘅。咁而香港嗰啲咁嘅撚屌議員咧，第一時間咧就真係何余先生，你我女翻我話問你老豆，其實你仲好型，所以先至俾人性騷擾。咁啊唔會嘅，佢都知道我唔會咁戇鳩，屌你俾閪冚家產學人食粉絲係嘛？即係喺街有女上門我就屌佢求撚其係嘛？咁撚戇鳩係嘛？我唔會做啲咁撚嘢，我會珍惜羽毛啊！因為我難得去到今時今日有咁多人睇係嘛？即係唔係話好撚多人啦，冇20幾萬人啦，都有單忠實嘅支持者。咁我亦都示範咗一個嘅 demo， 應該我相信嘅價值觀、人格係嘛品格係點撚樣？咁如果我兩嘢就屌你老味閪貪威識食係嘛？啲女送上門係嘛？就屌你老母食撚咗係嘛？然後跟撚住屌你老味閪扮撚晒嘢食粉絲咁嗰啲閪人係嘛？咁我梗係唔會做啲咁撚戇鳩嘅嘢啦，係咪？咁好啦，咁啊即係講翻啦，梁美芬咁樣講，即係其實我就好撚覺得屌你老味香港而家就係進入咗揼心口屌割韭菜時代。阿爺吹雞整個咁嘅撚屌援助基金，個大佬屌大媽撒係咪唔撚俾錢啊？好啦，阿爺咁撚樣揼心口，同埋啲錢落撚咗而家30幾億，點撚樣去用咧？點撚樣去監察咧？而家係冇撚講過㗎，係好撚恐怖㗎。所以咧，即係我要點解我淨仲要同大家講，我揀咗咁耐，我至去諗下啲錢去捐去邊度咧？第一，睇清楚個形勢係嘛？
係啊，李家超入選咗年度暴君選舉啊！呢個係鱷魚潭嘅 topic 嚟㗎，屌你俾爆緊咗出嚟添啊！大支嘢係嘛？咁啊，即係而家呢一個咁嘅形勢，你而家巧立名目，即係正中耳栽掠水係嘛？咁而家你收埋30幾億，跟住善款越嚟越多，係咪啲錢越嚟越多嘅時候，錢一多就好似屌你老味教主係嘛？之前我講佢見緊過啲民運嗰啲大陸呢啊，嗰啲個人係點撚樣啦，係嘛？89年嗰陣時走撚晒出嚟係嘛？啲人捐錢，跟住又有人性表現㗎啦。一有錢啲人就身痕，一有錢睇撚住個鋪就屌你個撚個都屌你老母癲撚晒，係嘛？佢搶錢，人性表現嚟㗎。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即係都會擔心有一個嘅問題，就係啲錢一多係嘛，幾廿億係嘛？而家要咁撚窮閪窿丁嘅時代係嘛？香港庫房有赤字係嘛？即係跟撚住啲官，屌你老味，你見撚到民建聯嗰啲咁嘅撚樣上下其手嚇，官商勾結。係嘛？屌你老味係嘛？上共產黨喺後邊，屌你老味係冚家產最大嘅 keeper 係嘛？睇香港唔同嘅地方裏邊就潑水，咁啊依鑊嘢個39幾億呢啲咁嘅死人才係嘛？屌你老味賑災錢會唔會打劫啊？我話俾你聽，一撚定有。點解呢？一係一個係中國人嘅脾性，只要你屌你老味係冚家產睇過雍正王朝。係嘛？你睇下以往嗰啲乜撚嘢大運河啊，啲人要屌你乜做工程啊，要啲大官啊甩水係嘛？然後跟住咧抽喺民間裏邊啲民脂民膏，然後啲人就屌你咩上下其手過橋濕腳，籌緊咗屌你老味1萬翻嚟咧，就自己袋緊咗5000，跟住攞5000咧就去屌你幫皇帝就起嘢賑災，就係咁撚樣。根本個世界係冇撚變過。呢啲係中國人嘅基因，呢啲嘅基因裏邊咧，適當時候咧就屌你老味就會冚家產發作出嚟噶啦，係嘛？冇得變嘅，即係啲老鼠突然間見到芝士，屌你老味喺走去食芝士，嗰老鼠夾夾死啦咁樣，冇得解嘅。即係冚家產啊，超哥見到李慧瓊啊，見到阿葉劉啊，係嘛？阿方國珊啊，佢就扯旗，係嘛？一撚樣係嘛？一本性嚟嘅，即係我哋唔會噶嘛，睇超哥會係做咗特別嘅呢一個嘅品種，係咪啱啊？咁所以咧，大家你有睇過咧？你而家見到咁撚災錢，而我哋香港已經冇撚咗一個嘅監管機構，香港嘅政府嗰個 integrity 我好撚有 question mark，係嘛？所以一陣間我哋又會講下，屌你老味係各行各業都爛撚晒，係嘛？而家嗰個屌你老味嘅林哲玄，屌柒你啲建築界係一個爛屎，係嘛？爛到冇得再爛，係嘛？啱㗎，我覺得有啲乜撚嘢講錯啫，屌你乜你寧漢豪出嚟乜撚嘢護航啫？係嘛？你見得到兩件嘅事件，我哋嘅建築界爛撚到閪咁樣樣，咁然後你跟撚住，屌你老味，係嘛？你賑災，你煮黃昏，屌你老味，你冚家產，哪用你指指點點啊？羅網師傅，係嘛？阿羅網師傅，你係咪傻撚咗啊？屌你乜人哋有千幾億喺度，屌你乜你人哋攞50萬億出嚟，屌你講啊講啊，係咪啲錢你㗎？係嘛？屌你乜真係講真，嗰千幾億，屌你一早跌撚咗中共嘅 pocket 裏邊噶啦，呢個都明係嘛？屌你都唔係啊，陳振聰係嘛？唔係點解會屌你冚家產賴撚晒嘢要坐監啊？就係佢大貪啊嘛，揦撚咗咁撚多錢，屌你都唔撚夠喉，仲要食鳩埋，咁啊屌你大家見撚咗咁撚多錢喺度，屌你梗係就屌冚家產同你客氣啦，啱唔撚啱啊？咁所以咧，即係我見撚到阿鼠黃昏，屌你開口打劫呢一個嘅。管完心慈善基金，然後跟緊住冇撚計啊！輿論壓力之後，你要叫50億就冇啦，攞1億啦，閒人一個主咁陣間，我會講講呢一樣嘢，真係爛撚到咧就一個點啦，香港嘅情況。好，咁我哋先睇有一單嘅新聞咧，先想同大家係講下呢一個嘅新聞先，呢一個咧亦都好同大家去分析下嘅。OK，好，咁啊，即係開頭個2個禮拜咧，即係宏福苑事件之後咧，咁我哋睇現場嘅人又多咗啦，我哋啲 KV 又多咗啦，咁好老實講，我都同阿偉哥講，我其實就唔撚想要呢啲咁嘅流量嘅，咁因為大家見到個災情嘅問題，咁啊即係佢想知道多啲嘅資料同埋去分析，咁同大家一啲嘅睇法。咁當然我哋做網台嘅就唔可以淨係屌你有咩報讀新聞啦，懶撚住張新聞或者係屌啲佢 AI 講新聞咁撚戇鳩嘅，即係睇嘢把撚咩，真係傻嗰啲人，真係低能到一個點。每一日屌你老味，你揾啲 AI 聲，佢跟住抽啲新聞出嚟，屌你老母講，你知唔撚知海外嘅人其實可以聽香港電台或者聽商業電台㗎？屌你咪有網上㗎嘛？我使撚屌你老味聽你重複再重複咩？而家係咁以 Google 下，屌你 AI 下乜撚嘢資料都有晒啦，使撚聽你重複咩？咁所以做呢啲新聞廣播嘅網台嗰啲戇鳩人咧，就真係低能到一個嘅點，即係唔係得用腦諗嘢嘅。OK，咁而家就睇當然睇我哋即係一啲嘅評論啊同埋分析。
呢啲要值錢噶嘛，即係你講真。因為我哋鬼佬就叫 pick your brains， 即係將你用下腦，即係借人哋嘅智慧去令到自己去了解一下，我諗唔諗掂啊？或者我俾個two cents 係嘛，即係屌你咩冚家產就講我啲嘅意見出嚟，咁啊即係微博嘅一啲嘅意見，令到大家可能有啲啟發啦，如此類推。咁呢啲大家就要去嚮往同埋去追隨嘅。咁但係過撚完個災情之後，咁呢當然就係大家嗰度氣或者嗰度嘅熱情或者嗰種傷痛就完撚咗，又吃喝玩樂。諗下今個禮拜去邊度買嘢係嘛？聖誕節去邊度食乜撚嘢？咁啊屌你咩整火雞啊？定係冚家產啊整紅酒飲咩紅酒啊？燒牛肉啊？定係點撚樣？咁啊即係一定會係咁樣噶啦！我做咗幾廿年人呢啲咁嘅 pattern 係嘛？即係見怪不怪，亦都嬲唔撚咁撚多。咁啊總之保持自己一個清醒，同埋希望每一件事裏邊咧，我都揾到個 angle 咧，就係同大家去講嘅。嗱呢單嘅事件你就睇撚到好幾多冚家產。咁啊，呢啲嘅冚家產咧，我就當然同阿方展博又即時要屌你傾過偈啦。嗱，方展博真係我諗係我哋個台智慧最高嘅人嚟嘅。方展博個撚樣似乜撚嘢咧？即係我哋打仗啊！咁我當然係做元帥位嘅啦。咁佢有啲人咧就係即係鳩鳩縮縮咁樣撩一個鼻哥，唔係點撚樣去出聲。但係佢一講就屌你俾喺冚家產，原來佢嗰個 point 係真係好撚重嘅喎，真係好撚勁啊！方展博，即係譬如阿超哥啊。嗰啲就可能亂咁發表，跟撚住俾我哋屌撚到，屌你乜閒人咁嗰隻啦！哎呀，屌你唔撚識，你唔好撚亂柒咁講啊！咁但係跟住就頭耷耷咁走撚咗去。咁啊高手嗰啲可能會好撚衝動咁樣，屌你咪講撚出嚟，喂高操手，你咁撚樣帶兵打法，全軍覆沒嘅喎，得你一個上撚咗城頭大撚鑊嘅喎，唔撚掂。咁啊方展博就會講撚咗好撚多嘅嘢出嚟，嗰啲個問題啊，嗰啲嘅背後嘅嘢，我要執三位。好啦，大家而家就咁明眼睇，就梗係有啲閪人就諗住咧就係買嗰啲嘅。災民嘅爛撚咗嘅空間，咁啊用好撚平嘅價錢，3000蚊尺，大概120蚊，120萬嘅錢去買一個嘅單位，咁啊諗住咧做撚咗業主之後咧，以後嘅賠償嘅方案，哇！你賠翻個市價俾我，屌你乜3格俾4格萬，我都屌你乜每個都執撚咗100幾200%，咁我咪屌你老味發達咁樣樣，今日嗱明眼都係睇得到係咁樣樣嘅情況啦。好啦，第二樣嘢，大家就去睇到就係。哇！我哋成日屌嗰啲地產佬嗰啲嘅冚家產係嘛？屌你老餅，屌你老味，你單地產佬冚家產係嘛？啊，原來都有啲良心嘅喎！我以為你喺大埔裏邊賣地產賣撚到賣大鳩高，你個人都係屌你老味係冚家產，都係咁撚撲街冚家產㗎啦！啊，點知原來地產佬嘅都係有良心啊，唔會呃人買骨灰啊嘛！屌你呃人個，屌你咩冚家產？一個大馬裏邊係嘛去移民啊？屌你揾笨柒啊！地產佬原來都係有啲人屌你老味，係真係有良知。有即係唔會發死人財，係嘛？唔會有呢一個咁嘅嘅情況啊！地產佬都另眼相安啊！即係地產佬屌溝我上床，我都俾佢屌啊咁，梗係唔好諗咁撚樣去諗啦。咁我方展博第一時間就同我咁樣諗，屌你老味，你識唔識計數㗎？地產佬班撚樣會有咁撚好良心？地產佬班冚家產啊，閪中之閪啊，賤人中嘅賤人啊，垃圾中嘅垃圾啊！點解地產佬今次屌你味唔撚幫佢？去做呢一樣嘢啊，120萬一個盤，買5個即係600萬，2個 percentage 嘅佣金加埋，屌你老味都係12萬，12萬仲要收得0.7，我同你收啲咁嘅陰質錢，你老味你係咪傻撚咗啊？咁樣，咁係，都諗下，原來個問題地產佬唔係因為冚家產佢哋有良知有良心，唔撚肯同佢同流合污賺埋啲咁嘅屌你咩嘅死人錢。唔肯同佢做埋啲咁嘅閪嘢，咁原來個問題係因為個 point 係第一計條數，你咁撚出手咁撚低，得嗰2個 percent，嗰1個 percent 可能係賣家免用啦，或者佢賣家俾鳩埋啦，咁你俾緊咗中原啊、美聯啊，得翻0.7俾佢，佢計條數，我得個啲啲多咁嘅錢，我做啲咁嘅陰質嘢，我仲要生仔喎，屌你老味，我仲要冚家產嚇，即係要呢一個嘅。做人嘅喎，我仲要屌你冚家產，屌喺賓州硬嘅喎，哇！你咁撚樣做法，我咪冚家產撲街，搞唔撚掂喎，咁樣咁啊，即係你計條數啊！方展博，屌你咪有道理喎，啱喎，真係有道理喎，即係賺個雞水咁嘅小錢，咁啊，所以咧，即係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佢話你睇下呢啲咁嘅撚樣，如果要抌出嚟，你話抌千幾萬出嚟，然後跟住咧揾啲地產去幫手去掃撚完之後咧。然後跟住咧，之後賠償嗰啲有幾撚多，大家對罵，你睇下班地產佬搏唔搏命啊？佢話：屌你睇佢班咁嘅撚樣，肯撚定會啊，係咪？咁我聽下方展博你個分析都好撚有道理。
咁但係當然啦，我哋之前咪同大家講過嘅，其實我覺得而家有咁撚多錢，最好嘅賠償方案嘅方法就係唔好理咁撚多。邊個喺2025年11月26號之前係擁有呢一個單位嘅人，就可以 entitle 到係攞呢一個嘅賠償。譬如你之前一早已經係供撚斷晒㗎啦，咁然後跟住你睇翻個市價係幾撚多，咁然後跟住咧就政府就即係諗到方法就點樣俾呢堆錢佢。OK， 好啦，你係供緊樓上撚咗車嘅，幾撚多單 payment，供撚咗幾撚多期，睇下政府點撚樣嘅賠償俾你。當然啦，死人冧樓啊、家居賠償啊啲另一條數啦。屋嘅賠數就俾撚晒呢啲咁嘅情況，係嘛？業主有業主賠，租客有租客嘅唔同嘅方向去賠。OK， 清撚晒啲數，搞掂晒銀行啲嘢，等佢哋亦都揸緊住堆水喺手裏邊啦。譬如 OK， 應該要俾一重嘅錢，就係首先第一樣嘢清撚咗銀行條數先，然後真撚住佢哋捐撚咗幾撚多，供撚咗幾撚多，或者買撚咗斷撚咗啦，而家市值幾多？另外一條數。咁你搞掂銀行條數，搞掂咗啲災民啊、業主條數，搞掂咗嗰啲嘅租客條數，咁好啦。政府然後之後要再搞啲乜嘢 investigation 啊、獨立調查委員會啊，係嘛，判斷邊個錯啊、刑事嘅罪行啊、刑事嘅索償啊、賠償啊，政府就慢慢同你哋搞，係嘛？因為政府大撚把錢，係嘛？政府亦都可以屌你老味無限金錢去做一啲嘅訴訟。你話有啲乜撚嘢投人申慶嗰啲嘅災民，仲邊撚有錢拎出嚟去屌你？追究嗰啲屌你咩嘅冚家產建築公司啊，呢一個嘅顧問公司啊，追唔撚到噶嘛？邊有錢拎出嚟去再搞啫？係嘛？咁你梗係要賠交晒俾佢哋。嗱，一個嘅有好處嘅方法係點咧？第一時間佢哋揸緊咗啲水，佢哋可以揀佢哋自己中意住嘅乜撚嘢嘅地方。OK， 乜撚嘢嘅社區，乜撚嘢嘅階級嘅，佢做私樓又得，佢走去買翻啲屌你咩二手居屋又得，係嘛？佢哋諗緊住我唔撚買樓啦，我而家去租樓亦都得。係嘛？咁你一早分緊晒啲錢俾佢哋，唔好搞咁乜撚嘢地換地，乜撚嘢園區清洗，一陣間就屌你會再諗個地方，就屌你會要重建。嗱，我真係收翻喺災情嗰陣時，我嘅精神狀況或者我嘅頭腦唔夠冷靜，我自己嘅諗法就係喺咁嘅情況之下就幫個地方重建咧，但係一諗唔 work 㗎，因為個問題係第一個結構拆撚完之後洗太平地。又要 detox 又要成，再要起撚個 click-clack 嘅嘢咧，要起碼冇10年都8載。咁而家我哋同方錢博啊高手嘅研究呢一個嘅方案咧，係最快分撚到錢俾佢哋，等佢哋啲業主啊災民個心踏實起來，係嘛？租客就真係要賠償少啦，都冇撚計啦。你真係業主賠得多咁啊！如果係死人嘅，都係當死人嘅賠償啦。家居裏邊大家有一個嘅基金，我賠翻5萬俾你，或者係點樣樣都有災民嘅災情，係嘛？有咁撚多嘅錢，咁我諗呢個都 make sense 嘅。咁你盡快俾一堆錢啲災民，佢自己諗個方法，佢點樣去重建家園，好過你哋班嘅柒頭走去係嘛？即係去幫佢哋度，幫佢哋嘅諗一個戇鳩嘅政府，就係你以為你自己諗嘅嘢係可以完全咧，就係幫啲災民諗掂晒，唔好搞咁撚多。你諗一樣嘢，最撚簡單嘅就係俾翻一個最合理。佢喺個災情之前，佢住撚嗰一層樓有幾撚多錢賠咗俾佢，或者你供撚咗幾撚多錢賠翻俾你，再有少少補貼有咩呢？佢多財少補啦，屌你老味！盡快令到佢哋有堆錢，然後佢哋可以投入翻喺個屌你老味嘅房地產市場裏邊，揾翻佢哋自己嘅安樂窩。咁你話高潮佢話新一期居屋優先分配佢哋單位換單位，亦都可以。係嘛？咁但係佢哋未必喜歡，因為嗰個地區未必係佢中意，就呢一個嘅屌你老味，即係得個搞字嘅啫，係嘛？咁所以我覺得個情況呢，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案，但係賠錢最實際，尤其是有咁撚多嘅錢走緊咗出嚟，係嘛？點都平過你重建，係嘛？咁你嗰個地方呢，我自己嘅睇法就係千祈咪撚屌你老味係冚家產就再起樓啦，變撚做紀念花園。然後我要希望喺呢個紀念花園裏邊呢，有晒嗰啲咩雲昌閣啊、雲泰閣啊嗰啲唔撚同嘅死難者嘅名單，個個寫清楚，黃啟超啊、何志偉啊、歐陽永權啊、屌你老味邱俊啊、屌你老味冚家產過高文軒啊、屌你全撚方錢博啊，咁全部啲寫撚晒清楚啲名喺度，係嘛？咁啊即係個個喺度屌你老味殉難嘅朋友，全部啲名清清楚楚，呢個花園係紀念佢哋嘅。而且亦都講得清清楚楚，呢場嘅大火嘅成因點解咁撚閪冧，係嘛？屌你老味有官商勾結，係嘛？有屌你老味有民建聯嗰啲冚家產喺度玩圍標，邊個撲街冚家產建築公司撚屌顧問公司偷工減料，係
係嘛？邊條冚家產用緊咗嗰啲嘅屌你有問題嘅圍網，然後跟住就屌你咪賴啲竹棚，如此類推，有可能有機會洗黑工，係嘛？啲黑工屌你老味亂咁抌火種，係嘛？屌你老味係冚家產，即係講真，你要寫得清清楚楚啊，還佢哋一個嘅公道啊！剩翻嗰座點算啊？咁啊，如果佢冇撚問題嘅，咪屌你留翻佢喺度咯。咁你都冇撚辦法㗎。喂，嗱，有咁樣講啊，白貓哥哥，佢結構冇撚問題，屌你老餅係嘛？即係樣嘢順風順水嘅，咁啊執翻去俾佢哋，你冇撚理由要喺呢一方面裏邊你去舐水係嘛？執翻條命就算撚數啦，係咪咁樣講啊？咁啊，阿卡食80，即係 Iron Man 咧就話瑪嘉烈醫院重建工程儀器證明書而造假，醫管局即時報警。樂和工程分判商令涉4醫院項目需停工，所以 that's why 林哲元咪屌你俾人擠濕咗，佢係代表醫護界嘅，佢咪見撚到屌你俾有單咁嘅事件，連瑪嘉烈醫院都賴撚咗嘢，係嘛？咁我似屌鳩你啲工程界爛撚到冇得再爛啊嘛，係咪？咁佢咪屌咯？咁我覺得佢完全覺得屌你老味係啱嘅喎，啱唔啱啊？好，我哋睇睇下，即係東華三院啊，佢諗住咧就係幫手咧做咗個3D 打印技術恢復啲死者嘅遺容啊，嚟睇睇啊。東華三院報好，咁啊，即係聽完呢單新聞咧，我都覺得，唉，個心都好揦住啊！即係如果你係個死者嘅親屬，係嘛？就算你用3D 打印出個死者嘅容貌出嚟，只不過其實就係即係做個假嘅當真啦，咁基本上都冇諗辦法可以即係開棺瞻仰遺容嗰隻，咁只不過做咗半個身出嚟咁樣，可能係個感覺會好少少，係嘛？咁但係我自己個睇法就係，唉，即係無謂整啦，有時嘅嘢真係嘛？即係我自己如果即係喺我身上面發生啊，我俾人燒緊到爛鳩晒。咁你冇因為係嘛，即係再整啲咁嘅撚嘢出嚟啦，咪唔撚 open coffin 咯，係嘛？唔 open casket 咯，咁咪冚撚住塊樣咪睇唔撚到咯，擺喺我側邊個樣，屌你老味 cheers 嗰啲屌你老味閪樣出嚟咪算撚數咯，冇撚必要啊！你點整都唔會似噶，係嘛？即係講真，然後跟住見撚到咁嘅撚樣，咁又跟住你自己斬喺一個好唔撚傷心，咁我斬益撚咗啲在生嘅家屬裏邊咧就係心痛，係嘛？咁即係唔通你整個蠟像出嚟，好似屌你冚家產嗰個Madame Tussauds嗰啲嘅蠟像出嚟咁撚似係嘛？阿碧咸嗰啦，阿 Victoria 嗰啲好似做緊到真咁樣，咁你都無謂啊！即係講真，我自己覺得唔係搞咁撚多嘢。我自己個人認為就係在一切在心中，因為我睇嗰啲網上面嗰啲資料咧，俾大家睇下咧，佢如果佢做呢種嘅 3D 復刻咧，個情況會係點撚樣？嗱，你睇下咁撚樣喎。你驚唔撚驚啊？即係搞緊咗個 figure 出嚟咁樣樣喎，即係而家咪好撚多啲人咧，咪用 3D 打印咧，將你屋企人啲相咧就係變撚咗個公仔做個 action figure 咁樣送嘢俾人嘅。咁嗱，你見撚到呢一個技師嘅樣同佢打印出嚟嗰個樣係都幾似嘅，但係你見撚到咁，你係咪自己好撚驚先？我自己又覺得好撚 creepy 咯。咁好多都變撚咗灰或者得個骨頭啦。咁啊骨頭喺上面可能用啲直膠，好似用呢種咁嘅情況即係整出嚟。係嘛？咁但係都係始終都唔係真㗎啦，係嘛？咁而且，唉，即係亦都好難100%，係嘛？即係見到呢個咁嘅假樣，個心即刻去諗，因為佢燒爛晒，至做啲咁嘅情況。咁不如就係知道到佢嗰個嘅化咗灰啦，冚撚咗去，或者有衣冠啊，有成啊，將個遺體遺骸擺撚咗喺裏邊，冚撚咗去做個悼念嘅儀式。喺個靈堂裏面播啊佢嘅片啊生前嘅相片啊，我覺得咁會好啲咯。即係你見撚完之後，哇！見撚咗個老豆變撚咗咁嘅撚樣，係咪變咗呢個老母？哇！咁撚樣，你係咪真係覺得好撚 creepy 好撚恐怖咧？即係我自己唔係好，我覺得好撚會令人哋發惡夢啊，係咪？即係我自己覺得，即係尤其是而家有咁撚多 AI 嘢。係嘛？攞張相出嚟，即係喺靈堂裏邊，即係然後即係將啲 AI 嘅片做緊到，譬如阿媽拜大壽嗰陣時，一齊食壽包啊、切蛋糕啊，係嘛？即係你情願即係 creepy 還 creepy 啊！你都用嗰啲嘅照片整咗出啲動畫或者動啲短嘅 video 出嚟，都冇咁撚突兀啦。冚家鏟突然之間變咗咗咁撚樣，頭雕整 figure，哇！呢個整撚到順數咁樣撚樣個頭套，幾撚好撚部啊！咁我自己就覺得有，即係我聽人呢個新聞就係好撚好心，但係。啲家屬係咪真係想咁撚樣咧？係咪就算整撚咗個老豆變撚到屌你老味喺蠟像院咁撚樣，係咪即係代表咗佢係佢唔係啊嘛？佢變撚咗灰或者變撚咗毀壞咗個遺容，即係好似蔡天鳳死撚咗，俾人煲撚咗個湯個頭，
點都唔會係蔡天鳳個樣嚟㗎啦，即係整個假嘅，咁有咩嘢意思咧？係嘛？寧願就即係播下靈堂裏面播下啲片，播下啲照相片、大頭相或者 AI 係嘛？即係點撚樣都好。咁我覺得呢一個反而係呢一個係比較自然啲咯，係嘛？我真係未聽過啲鬼佬咧會用呢種嘅方法然後即係整撚咗個假人出嚟做 open casket。咁大家都會 practical 啲，都明白㗎，冇乜必要要咁樣去做，情願揾得翻佢靚仔嘅相片，係嘛？而尤其是而家仲有 AI， 係嘛？即係講真，整撚完係嘛？然後跟撚住屌你老味冚家產係嘛？即係整撚完之後，你老味即係仲可以咁樣喎，屌喺個門口裏邊，喂你好啊，咁樣喺門口裏邊，多謝你哋嚟啊，咁樣即係你如果有佢嘅錄音，有佢嘅照片，係嘛？咁你可以整一啲嘅短片出嚟，喂我行先一步。青山我獨行，不必相信屌我行先咁樣，屌你老味，係整啲咁嘅片，好撚過啦！即係講真，啱唔啱啊？咁所以即係有相片、有 video 或者係點都好咧，我覺得好撚要用 3D 影人，我覺得好撚 creepy 同埋嗰種驚嚇程度咧係好撚鬼魅啊，係嘛？咁我真係覺得好撚恐怖，我唔撚知邊個 genius 諗啲咁嘅撚嘢出嚟。擺撚咗個屌你老味冚家產嘅蠟像院呢個遺體嘅呢一個嘅蠟像喺個 casket 裏邊，然後即係大家你真係玩鳩我啫，乜撚嘢瞻仰遺容啊？嗰個擺撚咗明係蠟像嚟噶，做乜撚嘢啫？係咪先？即係盞係個心有啲好唔撚自然，化咗灰就化撚咗灰，係嘛？喺靈堂裏邊輕鬆啲係嘛？即係大家悼念佢係嘛？即係用一種莊嚴啲即係嘅平常啲嘅氣氛，好啊！咁特登搞撚到咁撚恐怖，咁所以我哋即係成日覺得咧華人搞白事咧。係將嗰個死亡咧，好撚將佢嗰個 scariness 係去撚到某啲程度上面嘅提升咗。總之我哋去外國人啲喪禮咧，或者嗰啲告別禮咧，你唔會覺得好撚恐怖嘅，即係感覺到係嗰種和諧啊、安詳啊、傷痛啊，係嘛？即係起碼盡量俾個 peace，即係啲在生嘅一啲嘅親屬。係嘛？大家喺個靈堂裏面去講佢生平啲好撚好笑嘅嘢，即係譬如我哋會第時係嘛，即係會講下超哥，超哥成日中意追葉柳啊，咁即係過去講啊，超哥悼念啊，超哥嗰陣時係啦，黐線㗎，超哥屌你老味，屋企裏邊啊攞撚咗幾撚多葉柳嗰啲相啊，就製作公仔啊，講你生平嗰啲嘢，大家開開心心輕鬆諗一啲好嘅嘢。係嘛？咁跟住就會講老屋個撚樣啊！屌你老味，即係喺之前食飯啊，成日爭撚住俾錢啊，咁我都未撚贏過佢啊！咁即係你可以講下呢啲啦，係嘛？咁所以即係。特登要整撚到咁撚恐撚怖，凝聚咗個氣氛出嚟。屌你老味嗰條屍明知大家都知撚到係點爛撚晒，然後至跟撚住唔撚可以 open casket，特登整件咁嘅3D，屌你老味個頭笠喺度做乜撚嘢啊？職業特工隊啊，戴頭笠啊，係嘛？即係好撚恐怖啊！唔好咁啦，即係華人嘅呢一個嘅葬禮咧，告別儀式咧，我覺得係比較係靈異啊！即係所以令到人哋對嗰個死亡好撚恐怖。死亡只不過係大家嘅新嘅生命嘅另一個終點，去緊咗第二度。有宗教信仰嘅人又覺得，呢個 stage 完咗，好似 butterfly 結咗蛹，跟住就再炮出嚟，下一個 step 我又進入咁解。但係總之就要解撚到最撚恐怖，係嘛？屌你老味喺最撚核突、最撚驚嚇嘅地方，係有啲家屬想見翻個死者最後一面都好嘅感覺。睇下佢哋點睇啦，我自己個人就認為就有啲幾恐怖咯，係嘛？咁而且亦都有 3D 係嘛？即係唔係 sorry 有 AI， 有 AI 可能就真係整翻一啲嘅短片係嘛？即係嗰啲嘢播出嚟，反而會我覺得即係見到好似仲係在生咁，我哋會好啲。播片播 video 可能會 OK 啦，播翻啲柔和啲嘅呢一個嘅音樂，唔好搞撚到咁撚傷痛係嘛？好撚驚係嘛？嘅情況咁 anyway 啦，即係每個人有每個人嘅 preference， 我只不過喺個節目裏邊講我一啲嘅睇法。我睇完呢個新聞之後，我個心又有啲唔係好舒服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揾啲咁嘅嘢搞係嘛？屌你老味，唔好揾啲咁嘅嘢，屌你咪搞撚到咁撚 creepy 係嘛？即係呢一個唔係咁樣去搞呢一個嘅人生嘅告別嘅禮咯係嘛？即係我覺得情願。每個人都仲記得佢在生嗰陣時活靈活現、開心笑容滿面嘅照片好過你見到個咁撚 creepy 冷冰冰嘅3D 直膠嘅呢一種嘅打印咯，係咪？咁所以我自己就唔係好贊成呢種嘅呢一個嘅方法啦。好，咁啊頭先咧，我啱啱見到有張 slide 咧，就係乜撚嘢咧？就係黎智英。咁黎智英咧就係星期一咧就去裁決就亦都係會佢嘅成唔成立。咁我諗咧裁決咗定唔定罪就一諗定噶啦。咁但係咧定撚咗罪咧，係咪佢咁快會講埋佢坐幾撚多碌咧？我就唔知係咪下個禮拜一做嘅嘢。
sorry 啊，我瞓醒至睇到呢一個嘅新聞，所以我未有第一時間可以答到大家係咪星期一咧會判埋係嘛佢個刑罰係幾多？咁通常大家都會知撚到啦，定撚咗你有罪，跟住幾時之後咧再判刑，咁啊有段時間嘅。咁但係如果星期一只不過係判刑咧，咁我自己sorry 定罪咧，咁我就覺得定撚難㗎啦。咁但係判幾多咧？即係咪判輕輕地，屌你咩高拎起低低放下，咁啊已經坐撚咗咁撚多碌啦，咁啊跟撚住咧就可能判8年咁未計啊嚇，咁啊即係黎智英可能已經坐咗4-5碌，咁啊即係坐多4-5碌就走得，咁嗰隻會唔會係咁撚樣咧？真係未知。但係據稱咧，佢身體咧就已經係好撚差勁㗎啦，係咪？手甲又話灰甲，又話甩，又話病，又話成，咁啊即係又食唔撚到嘢，又爛牙，又爛口腔，好撚陰公。咁啊希望Donald Trump幫下口，係嘛？即係可以即係同習近平屌你嗰邊傾啲雕保外就醫啊，定係點撚樣啦？咁啊星期一就大家就拭目以待，睇下佢點判法。咁但係就應該都唔會有啲乜撚嘢特別嘅驚喜判嘅無罪釋放啊，係嘛？我都唔相信有啲咁嘅情況。好，繼續。集體採購 work 唔撚 work 咧？我自己就覺得好撚戇鳩嘅做法嚟嘅。個原因係點解呢？集體採購成批嘢翻撚咗嚟，如果唔撚得，咁好啦。咁你集體採購，我驗撚咗係冇問題嘅，我派撚咗俾承建商 A， 派撚咗俾承建商 B、C、D、E、F、G， 大家都係嗰批貨嘅，咁係咪代表佢哋之後唔撚使會再驗呢？如果突然唔覺意係嘛，即係跟撚住再抽查去驗承建商 F 同承建商 G。竟然發覺佢哋屌你老味閪佢嗰啲嘅圍網係或者佢啲物料係唔撚啱規格，咁其他 A、B、C、D 跟撚住 H、I、J、K 嗰啲全撚部係咪嗰批嘢全部都唔撚要得？跟撚住又要收集翻去，又抌撚咗佢再嚟過呢？嗱，唔好講話都係嗰批嘢嚟嘅啫，屌你老味點會有問題啊？都係嗰樣嘢，屌你老味閪係咪成批嘢？你知唔知如果你做過生產，你成批貨驗撚完做過 QC？係嘛？但係其實去撚到外國啊，跟撚住點解屌你老味喺冚家產都會再舐嘢嘅？明明你 QC 完畢㗎，係嘛？屌你老味點解會再舐嘢？舐嘢咪舐嘢咯，係嘛？屌你老味，我俾你驗嗰批貨嗰啲 material OK 之後，我就將啲次貨擺翻落去再 ship 俾你。你點會唔係咁樣去做啊？大家只要喺大陸做個 China Trade， 揾個大陸嘅 manufacturer， 你就知撚到係幾撚棘手，係嘛？驗貨係要驗到好撚嚴謹，係咪？甚至乎要派人睇佢上櫃，係咪？入倉，仲要抽樣。你跟撚住成批貨掟撚咗落嚟香港，然後你至去驗撚咗之後，原來發覺唔撚得，掟翻水去上去大陸嗰批嘅運費邊撚個俾？係嘛？係咪戇撚鳩嘅？屌你老味！好啦，跟撚住落到嚟你驗鳩完，係嘛？然後跟撚住你派俾 A、B、C、D、E、F、G 唔同嘅供應商。Central 問你去攞貨，然後總之 A、B、C 就冇問題 ，D、F、E 有問題，咁點呢？點撚樣去做呢？我想請問你，呢一個根本就唔撚 make sense，其實就唔需要點解管咁撚多，係嘛？如果你真係要咁撚樣去做，源頭減廢，唔係運撚咗落嚟先至驗，而係你一早就要上大陸，喺佢生產個過程裏邊，你有隊專人睇撚住嗰樣嘢抽檢。好似我哋去做大陸啲貨咁樣，唔話俾佢聽幾時去驗貨，跟撚住隨機上去，跟撚住見佢包緊晒就嗰部呢個嗰箱抽緊晒嚟擺落去，擺撚咗嚟之後，我哋全部唔要，我要嗰箱抽撚晒嚟驗嗰啲佢冇撚俾你驗嗰啲，係嘛？驗撚晒啦，跟住再翻轉頭驗翻之前俾嗰啲係咪屌你老母一致？好嘛？咁你嗰批貨只 OK， 亦都唔會佢做下生產嗰陣時走去驗。佢成批嘢 ready 晒，準備入櫃去 ship 嚟香港或者 ship 去美國嘅時候，我哋就要派人上去攞嗰個櫃，隨機去抽唔撚同嘅貨嗰啲嘅貨物，然後去驗，睇下會唔會瀨嘢，有個 percentage 計嘅。如果大家做過 manufacturing China Trade 咧，利豐有個好嚴謹嘅一個嘅制度啊，梗係去撚到大陸去驗啦，唔撚通你 ship 撚咗去美國，屌你 Mattel 就喺美國個貨倉裏面同你驗咩？戇鳩係嘛？咁而且邊撚個入撚晒個 importer 嗰個係咪屌你老味閪冚家產再賣俾你嗰陣時咪有水啊？係咪有水分啊？
咁你咪益撚咗人去賺錢啊！咁所以諗呢啲嘢出嚟，而家全撚部嘅嘢咧，佢哋唔係諗點樣樣 practical 去做啊，而係諗下每一個政策裏邊佢點樣樣佢甩水嘅，同埋 work 唔撚 work 先，係咪？你跟住你嗰批嘢入撚咗嚟之後，全撚部好似任吳孟達同周星馳嗰阿衰鬼啱啱入咗批巴西靚牛肉，明醒你嘅咁樣，係嘛？屌你老味，原來唔撚合規格嘅，咁點啊？係嘛？梗係唔會咁撚樣啦，啱唔啱啊？多鳩魚。係咪？你最緊要一樣嘢解決呢個問題，就係唔好撚同中國入貨啊嘛！屌你老味，係嘛？個撚個都同中國入貨，咪賴撚咗嘢咯。個點解會咁撚樣個問題？因為其他啲貨人哋嗰啲啱規格，美國佬冇生產帷幕咩？日本冇生產帷幕咩？台灣冇生產帷幕咩？係嘛？咁點解佢哋冇呢個問題啊？屌你老味，就係因為人哋嗰啲成本會貴啲啊嘛！你中國嗰啲平咁撚多。平就冇好噶啦，即係唔通你屌你咩相信某網台主持人講嗰280蚊，屌你咩好撚抵食咩？係嘛？食撚完之後，屌攞翻600幾蚊去睇醫性病啊，分分鐘係咪？冚家產乾真真你擺入去，屌你咪磨到出火啊，鑽木取火啊，你真係咪撚制添啊？係嘛？你梗係唔好撚屌你幫襯呢啲啦。咁你個問題係你貪平啊嘛，咁你貪平你屌你咩要支持祖國啊嘛，用國貨啊嘛，屌全世界都同中國脫歐係有原因噶嘛，佢產能過剩係佢問題。係嘛？但係你俾啲咁嘅屌你老味嘅垃圾，我哋就唔諗得。好啦，而家有11個嘅 Super Chat， 係嘛？out of 20個 quota， 我哋仲有9個 quota， 咁希望大家幫幫忙。咁所以咧，你見撚到呢扎嘅人咧，點解好似97年之後咧，我哋啲人可以蠢撚晒咁撚多，同埋英國人以前做開嘅嘢，點解你哋完全係做唔撚翻晒？係咪？即係完全都係英國人做得到嘅，你屌你老味，你中國人係做絕對做唔撚到。啱唔啱啊？咁樣你就戇鳩嘅呢種做法，係咪？韓國冇生產咩？屌你老味冚家產，係嘛？新加坡去邊度買噶？點解人哋嗰啲 OK 啊？你咪同人哋啲供應商，你個供應商出咗問題啊嘛？你集體採購同埋集體唔係採購都係屌你老奶嘢啊嘛！全個中國裏邊啊，北京啊，佢哋都屌下聲，要諗下方法啊，要落架，要再驗過啊，即刻執好啲規則啊，驚奶嘢，因為你香港。啲貨同佢大陸啲貨係一撚樣噶，全撚部都係老千嘢嚟噶。多謝Nico Gino， 多謝晒。係你個問題係你 supply 有問題啊嘛，你用大陸嘢你就含撚啊嘛。咁呢一個就係屌你老味，就係最撚簡單嘅問題。你邊度去入貨？你大批入貨同你自己各自，所以個關鍵係你如果嗰批入貨都係流嘢嘅，咁我啲原本我唔撚係同開大陸買開嘢嘅，我買開啲正確嘅規格嘅。咁我要焗用你啲，我咪又係瀨嘢？邊有咁撚戇鳩嘅？多謝 Sarah 嘅打賞，係嘛？唉，真係嘔撚晒血啊！即係你見撚到啲人咧係反智，你理撚得邊個咩？你咪照驗咯，係嘛？建築公司 A 係合規格嘅，你驗到足嘅，咁咪由佢咪 pass 咯。呢個係我哋不嬲都係咁嘅責任嚟噶嘛。你冇撚理由要逼邊個人係要屌你集體採購噶嘛？咁如果你集體採購同中國嗰班冚家產買嘢，咁你咪屌你咪將啲錢益撚晒中國班 supplier。我唔撚中意同日 supplier 同中國買嘢啊！我哋屌你老味，我係中意入開屌個紅谷組，屌你乜訓練出嚟，我同日本仔買嘢，我不嬲都用開日本仔嘅嘢，冇事冇幹。係你班咁嘅冚家產嚇，屌你老味係有問題嘅散裝生粉奶嘢，我哋都冇奶過嘢噶。你做乜要逼我要用埋你啲嘢啊？咁你咪將夾硬嗰啲人攬埋一條船一齊沉去鐵達尼咯，戇鳩。係嘛？即係你，所以你係咪好撚猛咧？你睇完啲咁嘅新聞，即係講真，好撚多人都掛住去食肉餅，走去屌你老味閪冚家產食蝦子麵，屌你咪食冬菇，冇撚諗過呢啲咁嘅嘢。呢啲係全部都對民生、對我哋自己嘅生活有好撚大。多謝麥包哥哥，多謝 Roger， 有好大嘅影響㗎。大家只要用腦諗下，用個 common sense 喺個世界裏邊碌過、見識過，你就知撚到係一定係唔撚 work 㗎。係嘛？咁而竟然係屌你老味喺個行家喺個行業入邊做咗咁撚多年，喺個屌你媽媽其實 coop 撚咗咁撚多水，仍然係提出啲咁嘅撚嘢。第一，你以往賺嘅錢根本係屌你老味冚家陣，你班仆街冚家陣唔撚 deserve。第二，去撚到咁嘅情況之下，仍然係屌你乜犯啲咁嘅撚屌嘅問題。OK， 咁你真係講真，你班撚樣係冇撚長進過，食屎屙飯嘅你班撚樣，係咪戇鳩㗎？多謝 Raymond， 係嘛？即係所以你會明白到咧，呢扎人一個心腸真係好撚黑，仲要喺咁嘅 moment 裏邊咧諗 keep 水嘅方法，
即係陶傑冇撚講錯㗎，即係香港全部咧就屌你得個隻直灌嘅啫，就係三水乜撚嘢？吹水，屌你會掠水，掠撚完水就散水。而家你基本上個個都係咁撚樣嘅，諗啲嘢出嚟，全撚部都係屌你吹水，唔撚抹嘴，然後跟住就掠水，掠完水就散水，係嘛？咁你啲走唔撚到或者冇撚必要走唔想走嗰啲香港人，你咪屌你老味喺冚家產，一係就笠水。係嘛？一係就屌你老味閪冚家產，即係就擔翻買水啦咁樣嘅情況，係嘛？屌你老味，唉，真係嘔血啊！呢位阿 George Clooney 咧，佢話第一次見到有講啲咁樣嘅台好正，講粗口係一種生意，有諗頭。我哋講做緊咗10鳩幾年㗎啦，我哋唔係講收粗口係一個生意啊，我哋係一個保育嘅台嚟㗎。因為咧，你哋再唔撚講廣東話，同埋你哋粵語粗口咧保存唔撚到咧就冇㗎啦。係嘛？咁啊，嗱，你唔好再洗版啦。如果唔係咧，我就覺得你洗版，我就掟你走噶啦嚇。咁你多謝你join我哋嘅台啦，係嘛？咁你如果聽得慣粗口，就繼續留低嚇，歡迎就知一個理性嘅一個嘅交流。OK，咁啊，多謝阿 Fat Ing Channel，多謝晒你打賞。OK，好啦，咁啊，屌你老味係嘛？即係睇下係咪真係爛撚到唔撚再爛啊？睇下林哲玄點樣講嘅班冚家產。好，林哲玄嘅屌法就係頭先阿 Iron Man 講緊到啦，瑪嘉烈醫院都瀨屎，咁啊佢梗係屌你乜切膚之痛，咁啊更加以一個受害者嘅醫務界噶嘛，咁啊梗係出嚟屌啦，係嘛？咁嗱老老實實啦，咁你話林哲玄屌得啱唔撚啱咧？我覺得屌你1000%贊成啦，即係佢屌你乜建制撚係嘛？但係大家有得睇噶，建築界梗係屌你老味閪爛過閪啦，多謝 Yan Sam。喂，我哋香港裏邊啊，每一日啊報嗰啲新聞啊，即係大家你都知啦，我 Morning Glory 啊，次次都講啲嗰啲嘅屌你乜建築工人，屌你老母閪冚家產，工傷意外打橫翻屋企，打洞翻工，打橫翻屋企，啲老婆啊仔女啊，屌翻嚟咯，我個仔啊經濟支柱，哎呀我有病啊，屋企啊得個仔揾錢啊，阿仔死撚咗我點算啊？咁跟住個屌老婆就喊苦喊忽，我啱啱落嚟3個月啦，我諗住一家人團聚好開心，阿仔又讀緊中4，阿女啱啱入大學，你走咗我哋點算啊？諗住咁辛苦落到嚟，一家團聚啊！喂，我睇下好撚多啊！屌你老母，你建築界做過啲乜撚嘢啊？死幾撚多人啊？冚家產係嘛？屌你老母，我真係屌撚到冚家產聲拆啊！你哋班仆街建築界完全是工人嘅，屌你老母嘅生命如糞土，有鳩嗰啲人死係嘛？屌你老，多謝 Ron 嘅打賞。你老味日日都有人死，次次有工地盤都冚家產死人嘅，冇撚正視個問題。跟住仲有啲屌你老味有公開，屌你有汗出就冇糧出，屌你老母二判喺邊撚度？係嘛？喂，又拖人糧。我屌你老母！你啲大判、2判、3判、4判嗰啲，第5判嗰啲就冚家產喊撚晒冇糧出啦！我仔等要開飯啊！跟住嗰啲4判嗰啲，我屌當撚埋層樓去出糧俾啲工人手足伙計㗎啦！你快啲出糧俾我啦！屌你老母！所以你呢個冚家產凌漢豪啊！屌你老母！我而家希望你啊快撚啲經期再嚟過，日日血崩啊！屌你咪流血不止而死啊！係嘛？屌你老味！你仲話個屌你嘅冚家產建築界冇撚爛晒？你同我屌你老母！你唔好死工人咁撚簡單嘅一樣嘢，開開心心翻工去，平平安安回家來，你哋都做唔撚到。工聯會你班咁嘅冚家產，屌你老母又話打工仔嘅，屌你老母嘅救星係咪？永遠企喺打工仔嘅一邊，笠撚晒水，屌你老母完全都冚家產，係咪？一句聲都唔撚柒出，係嘛？啲工人係咁以屌你老母賠得雞碎咁樣樣，跟住告啲公司又走鳩咗，係嘛？你老味，你仲同我講你呢個冚家產建築界唔係爛喺度閪咁？多謝名人打賞，多謝晒，係嘛？你同我講話唔撚係老鼠屎，我屌你老母，全撚部都冚家產老鼠嚟噶啦！你同我搞掂啲人唔好死人冧樓咁撚簡單嘅嘢，都仲未同你計。屌你老味係嗰啲個冚家產嗰啲嘅裝嗰啲嘅啲咩祖納屋啊，喺大陸嗰啲運撚咗落嚟。跟住你哋求撚其起，個窿插唔撚到入啊！屌你老味，葉樓個窿咁撚細啊！屌你老味，叫阿偉哥碌撚嚟篤佢啦，轉鳩大個窿，然後上螺絲，
咁你都可以係屌你老味閪可以去做嘅。沙中線一間又屌你老母短裝，一間又地陷，交嘢就交唔撚切，做唔撚嚟 delay， 跟住咪要問立法會裏邊撥款俾你班撚樣去再屌你老味繼續，唔撚使去屌你老母賠償嘅。喺香港裏邊我未撚見過有人做工程 delay 咗，屌你老母閪冚家產奶撚咗嘢，唔撚使賠錢嘅。你同我講邊個國家有愛嗰個移民？屌你老母，係嘛？阿 David 有咩話？當年我上課讀燒焊，cut 堂又 cut 津貼已經完全 training 唔夠，啲工人技術好極有限，完全費力不足嘅工人又見過，戇鳩鳩咁考完出嚟做嘢。咁你嗰啲屌你老母地盤冧天秤安達臣嗰啲又點撚樣去計？係嘛？累撚死嗰啲屌你啱啱大學畢業嗰啲 engineer， 人哋屌你老母咁撚辛苦養大個仔。係嘛？然後不日叫投身社會，又睇撚完你嗰啲冚家產建築工嗰啲嘅告白，青馬橋我有份起噶，屌你紅館我有份起噶，以為係咁撚樣好撚光榮，點知屌你個仔佢死撚咗，係嘛？你根本就屌你老味閪，仲有你老母係嘛？啲嘢偷工減料，雲福苑都話撚晒俾你聽啦，成日話唔撚夠工人，啲工人就個個屌撚晒老母話冇工開，然後跟住個個地盤都請黑工。你同我講你係唔肯係懶？你哋建築工界裏邊嘅人，你哋根本係諗緊啲乜撚嘢？又係三水人吹水，屌你老味納水同埋走散水。你哋有冇屌你老味喺衛心去建設香港？有冇屌你老味用心盡力真材實料？屌你老母建住每一條嘅橋冚家產，而家閪撚到連醫院啊！你班咁嘅撚樣啊，都偷工減料啊！醫院呢啲係屌你乜紅線有任何良心？喂，嗰啲屌你乜病人住噶，你老母都會有機會有流離，有一日會冚家產入醫院噶。你老豆斷氣前都可能喺嗰啲瑪嘉烈醫院裏邊，你連瑪嘉烈醫院你都可以偷工減料，咁你老母喺你冚家產，你墳場你嗰個墳地你又屌你乜你班撚樣都偷工減料笨柒。喂，仲有學校咧？學校未驗咋？屌你老母！你個學校裏邊屌你乜僆仔去上下堂啊？啲乜撚嘢？屌你冚家產！皇后山第一紀念中學啊！屌你乜翻下行，突然之間偷工減料冧撚咗，連啲僆仔都活埋，係咪？你咪要有咁嘅情況發生？我哋照話俾我聽啊！原來真係屌香港嘅建築界係爛撚咗啊！哇！我真係屌你老母！我睇撚完之後，你仲喺度撐？啱啱入去嗰個嘅冚家產代表建築界嗰個撚屌議員，一睇你個閪樣，屌你老母！你個四眼龜！你睇下四眼龜個閪樣，屌你老母！而家我再屌我絕對人身攻擊，屌你咩？點樣去示範生得醜俾我人身攻擊個閪樣？你睇下卜國明個撚樣，基本上就壞人。我作為國際權威人類學家，屌你老味！一睇你個樣，你就知係閪。點解咧？即係嗱啲面相學咧，你估真係個個都識睇咩？其實係一個嘅屌冚家產嘅統計學嚟嘅啫嘛。你生撚到，屌你咪超哥咁樣樣，就一睇個樣就知鹹濕啦！屌你老味，你一見到老惡咁嘅撚樣，你就知我屌你老味冚家產火爆啦，係咪？即係有啲咁嘅類型噶嘛，啲有輪廓啊，有成。屌你老味一見到一滴粗隻眼，哇水汪汪咁樣樣，就知佢多女啦！即係你屌你老味，即係你會見到阿偉哥個樣咁樣樣咁撚忠直，梗係總去執佢扮《射雕英雄傳》扮嘅郭靖戇鳩鳩嗰啲屌你嘅角色啦，係咪？即係你個樣係咁撚樣噶嘛？個面相學基本上就係、冚家產，即係要將嗰啲人嘅大概生咁嘅上頭，就係大概個性格就係點撚樣，有啲咁嘅閪眼，個嘴又點，個鼻哥係朝天定係點？屌你老母，你個冚家產撲街明係嘛？屌你老味搏鳩極你都唔撚明，屌你老母，你講個名已經閪撚過人，叫撲街明係嘛？搏鳩極你都唔撚明，搏鳩你個頭啊都唔撚明啊！你個撚樣你屌你咁撚柒蠢，你我嚟做人係嘛？個樣似邊個？似劉江華。屌你老母似小露寶，小露寶佢個咁嘅撚樣，劉江華個樣正係中之係，生個男人似隻龜咁樣樣，龜你似隻大海龜都冇乜問題喎，你似啲咁嘅冚家產巴西龜仔，屌你老母係俾阿翁靜晶拎去放生嗰啲個係冚家產嘅龜樣，所以阿翁小姐冇放生，翁靜晶係打擊嗰啲放生集團嗰啲龜仔嗰啲咁嘅撚樣，衰相，屌你老母鬼鼠眼，冚家產嗰個鼻哥，屌你老母奴才鼻。跟住屌你老味喺冚家產哨牙仔，屌你髮線高生得矮五短身材土型人，你個撚樣唔撚係賤人，賤人中之嘅賤人，垃圾中之嘅垃圾，廢柴中之嘅廢柴，有樣你睇叫卜國明，改個名叫做屌你老味喺撲街明，你都冚家產啊！再樣仲要生一次小老寶劉江華2.0喺個垃圾會裏邊，屌你老母係人都知你閪人啦，屌你老母
冚家產上游深深，抹撚住眼講大話。屌你老母！你點答嗰啲頭先我哋講嗰啲問題啊？點解啲高人成日都死？屌你老母！職安有問題，係嘛？成日都會有工業意外、偷工減料，冚家產！屌你老味短裝，屌你老味閪冚家產亂柒咁嚟，係嘛？屌你冚家產唔撚夠鋼筋。喂，你同我解釋呢一樣嘢啦！屌劉江華係咪先？屌你老母！擺撚到明你就係閪中之閪，壞人之中嘅壞人啦！你個樣都話撚咗俾你聽啦，仆街明！屌你老味！未上任咋，你已經俾我屌你啦，冚家產，係嘛？咁啊，屌你老味，你護乜撚嘢短啊？獐頭鼠目啊！你講得啱啊 ，Sharon， 係嘛？屌你老味，你即係會護乜撚嘢？呢個係個既然嘅事實嚟㗎。你嗰淨係你屌你老母建築界啊，全撚部界別啦，而家都係用緊三水，係嘛？吹水、甩水、散水，係嘛？講真。黐撚線嘅，即係你諗下，你建築啊，你哋啲全部啲咁嘅撚樣啊，學晒大陸嗰啲偷工減料豆腐渣，過撚咗骨，係嘛？講真，你由成個集團，由政府又唔撚同個 department 到 supply 啊，承建商全鳩部就屌你老味閪，將個價錢啊、時間啊，全撚部都去屌你老味去壓秤。然後啲 department 去驗出嚟，你政府屌你老味閪話係就係，咁然後跟撚住啲市民就用真金白銀去買你哋啲地方去住，又或者用你嗰啲嘅屌你老母嘅基建，啲車喺度行緊啊，都唔知突然之間會唔會屌你老味閪冚家鏟塔橋啊，係嘛？屌你老味去大會堂或者係唔知咩撚嘢公共嘅屌你老母圖書館會唔會起啊？就係讀下書，屌你冚家鏟天花板跌鳩咗落嚟啊，係咪？屌你老母！你真係全鳩部你班你冇撚樣為威為夾撚埋嚟吸水。受苦嘅就係我哋香港市民，而家連醫院都出問題，係嘛？你幾時屌俾我？唔好俾我講撚中啊！到學校都有問題啊！上下堂啲幼稚園屌咗成層樓塌撚咗嚟，砸撚住啲幼稚園生都有機會啊！係嘛？你哋咪諗撚住咁樣樣咯，賺撚咗錢，跟撚住就閒人，屌你乜仔女就移民外國，係嘛？子孫就移居海外生活，係嘛？然後跟撚住就屌你乜關人鳩事四個大字，你全撚部都係咁撚樣。根本你就係建制，你哋而家嘅撚樣就係基本上梗係撐阿爺啦，撐阿爺屌你快撚啲去死啊嘛！我哋而家就屌你老味閪冚家產，支持中央，支持中共，喺香港裏邊咧就口講屌你老味閪好撚撐中共，但係實情就係利用佢哋以為你係愛國愛黨，係嘛？然後跟住俾啲屌你咩筍位你班撚樣就去吸水，係嘛？官商勾結，係嘛？屌你老味你睇下我哋啊，港珠澳大橋啊，嗰個屌你老味嘅人工島啊！你見到嗰啲嘅冚家產防波堤都吹鳩走晒，你就知撚到有事啦，係嘛？嗰條港珠澳屌你老味啲撚樣仲話搭車翻大陸，搭車去屌你老味閪去澳門，係嘛？衛星圖片睇啊，我哋嗰條橋啊，屌你老味扭曲過超過條賓州啊，邊有冇屌你老味閪咁樣去扭曲啊？你知唔知扭曲即係話佢頂唔撚住啲 current 啊？頂唔撚住啲 current 咧，衝下咧，頂唔撚住啲鋼筋變形啊，實屎頂唔撚蒲咧，就撲街就會冧橋噶啦。咁你班撚樣仲屌你好撚過癮呢？大阿叔阿伯啊，哎呀坐車，哎呀睇到港珠澳大橋好撚宏偉啊，翻去祖國啊，屌你老味喺翻天國啊分分鐘，屌你老母，係嘛？偷工減料，你真係唔撚去認識了解自己個問題，將香港變撚咗個笑柄，係嘛？而家連香港嘅李家超都變撚咗，屌你老母10大暴君，又俾人投票。係嘛？李家超可以去撚到咁撚閪，不過雖然我就抬舉咗李家超有撚係暴君嘅10大龜公嘅有個份，係嘛？咁所以我唔覺得林哲玄有屌錯，但係你屌你老母發展局局長令你寧漢豪，你第一時間衝出嚟就屌你話唔撚係冇嘢，係人都知你個閪生嘢啦，屌你老味係隔撚住個 mon 都聞撚到你個閪臭緊啊，屌你老母，又話你閪冇嘢，揾唔屌你都難啦，係咪？真係講真，係人都唔撚想屌你啦。然後你話我喺乾淨，我喺健康啊，屌你咩逢閪必奶啊，屌快啲嚟奶。喂，我9丈遠，屌你咩筲箕灣，你喺中環都聞撚到你個閪臭，你仲話冇嘢？香港建築界好似你個閪咁撚樣啊，就係咁撚臭，臭撚到街知巷聞。你然後話俾我聽香港建築界冇事，屌你老味！你話冇嘢唔係代表真係冇嘢噶嘛？會第時會有死人冧樓噶嘛？屌你老味！層層呃扣工錢。請黑工偷工減料，屌你咪冇網管亂柒咁嚟！你哋唔係心有屎，點解要第一時間要拆棚？係嘛？要殺緊晒啲圍網，因為你哋都知撚到啲圍網係唔撚達標。第一時間你就驚屌你做咩另一單雲福苑2.0，你哋冚家產全部集體問調都唔撚得掂啊！習近平要你班撚樣，
所以你至要落柯打要3日後拆鳩晒啲圍幕。你估你哋真係咁撚屌你老味好心腸啊？你哋大家心知肚明，屌你老味雲福苑大火嗰10幾個鐘頭，係嘛？你班撚樣唔係傾點樣去賑災，而係要諗下屌你老味點撚樣去屌你老味閪冚家產，喺成件事件裏邊撇清責任，減少傷害，屌你老味塗脂抹粉，洗得自己嘅嫌疑，將個災禍減到最低。你哋係傾呢啲嘢啊嘛，你哋唔係第一時間諗下佢點樣去賑災嘛。市民都自發啲災物資都去撚咗雲福苑啊，你班撚樣仲喺度着晒啲戰術背心，影相喺度傾緊，屌你跨部門會議，我屌你老母啦李家超，真係屌你老味，冇話我屌柒你班咁嘅冚家產，你當我哋香港人屌你戇鳩噶？你當係香港人屌你老味納稅人，屌你啲錢係屌你老母冚家產分翻嚟噶，有血有汗噶。你諗下每一個香港人啊，屌你老母啊，都係要成身嘅一個嘅努力啊，都係屌你乜交稅啊，投資喺我哋嘅房地產裏邊，自己安身立命啊。你而家搞緊到連我哋香港人啊，屌你老味攞緊咗啲稅款亂赤咁嚟，而且仲要整咁撚多啲基建唔撚安全，每一日就擔驚受怕，驚係跌嘢落嚟，屌你老母！試撚過有個鐵閘，有個屌你乜嘅女保安喺度都俾個鐵閘搭為塔死嘅。係咪？咁你去諗下，呢啲嘢係幾撚咁流夾仇？而你竟然話俾我聽係冇事，撲街明，係嘛？屌你個龜，屌你老味係小盧寶2.0，屌你老母4眼龜，屌你老味係冚家產凌漢豪，屌你老味你話冇嘢？你老母閪啊！真係講出嚟，真係你冚家產唔撚屌你啦，冚家產真係唔撚得啊！你班咁嘅撚樣，令到香港人憎恨個政府，憎恨中央，就係你班咁嘅柒碌，係嘛？屌你咩真係講撚咗好撚似阿陳靜心啊！屌你老華記正撚樣，唔係兜翻轉，唔好咁撚樣去講。屌你真係冚家產，佢兩個咁撚樣衰，我講嘢似撚咗佢哋冚家產。屌你老味，係嘛？華記正撚樣，屌你咩喺度日日屌咁樣俾人多笑料啊！屌佢又咩扮我哋咁樣屌政府喎？但係啲 point 啊全部錯鳩晒喎，如果嗰個嘢就好嘢喎，即係佢屌求撚其嗰啲 point，佢 support 佢屌就得㗎啦。總之我屌政府，政府就冚家產咁樣樣，係嘛？真係好撚好笑，即係你呢啲藍絲啲人咧冇腦啊，冇學識啊，然後即係夾硬屌咧就好撚好睇，好撚好笑，好撚有娛樂性嘅。咁啊 Iron Man 話乜撚嘢咧？佢話條友仔原來有前科，2024年咧梅窩附近2級淺層地震中接受 TVB 訪問，當中誤導大眾話香港建築物防風就能夠防震，都黐撚咗啊！真係，唉，選啲咁嘅屌你老味嘅建築界代表死唔撚死啊！好，你老味，好繼續。我今集 free 啊，我唔撚 cut 啊！屌你老味，即係講真，始終即係關乎整體香港人嘅民生，係嘛？即係依集唔撚可以即係 free，即係唔 free 出去，即係大家多啲 share 出去啦，係嘛？即係成班咁嘅柒碌，屌你老味喺到香港就好似屌你咩如取如攜，即係你企撚咗喺佢哋啲建制嗰啲位裏邊咧，就係屌你老味喺立得就立，係嘛？即係亂撚晒龍。我咧有時都係去諗咧，即係喺嚟一屆嘅特首選舉選乜鳩啫？喂，屌嘢有 moment 裏邊我變緊翻中國人啊！屌你老味啊！習主席你應該派個冚家產欽差大臣，派阿李慧落嚟，然後跟撚住派個京官，係嘛？即係將香港嗰啲咁嘅閪人個個都屌你老母羞辱，係嘛？嗱，習近平咧，如果你真係醒目咧，喺個 moment 裏邊咧，依扎咁嘅廢官咧，全部就已經咧就冇撚晒民意，冇撚晒民心，個個都爭鳩佢哋㗎啦，係嘛？咁啊〜周三少一集會補翻唔會啦，放假你會唔會放？你會唔會問公司攞緊咗假放2日，又跟緊住你 OT 翻2日啦？你將心比己啊，阿 Man Chan 係咪？我都係個人嚟噶，OK， 我已經好辛苦啦，我唔辛苦，我唔出聲話俾大家聽，我真係有情緒問題啊 ，OK， 我而家好撚孤獨，我屋企得我一個人，而家暫時 OK， 我每一日咧就抖擻精神去做節目，咁然後跟緊住咧夜晚咧。都唔知整乜撚嘢食，冇晒心機。我其實有啲情緒問題啊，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呢，我嗰日係真係唔掂當，我真係要休息。咁希望你原諒，唔好叫我再做多日，即係等我慢慢恢復翻我嘅情緒，好冇？乖啦 ，OK。多謝你捧場，我唔好即係要到大家精神鴉片，令撚到大家上撚晒癮，唔撚睇唔撚得。咁但係我今日就 free 翻補翻俾大家啦，好冇？足本版嚇。咁所以嗱，你真係要派個屌你李慧落嚟。然後跟住咧就係將呢扎嘅冚家產咧就係即係懲罰判監係嘛？屌你老味喺上海靜安都捉緊咗10幾個溪官，點解今次裏邊啊你點樣去查啫？禮拜一我先會講
即係呢一個嘅獨立委員會嗰啲乜撚嘢係嘛？陸啟剛啊，跟住歐陽伯權啊，呢啲撚樣去查到啲乜撚嘢？禮拜一我哋再評論啦 ，OK？ 肯定冇嘢評論到出嚟噶啦，查嚟查去到最後冇官落鑊，冇人屌你老母需要問責，完全唔關政府事，係嘛？講真，完全唔關政府事，屌你老母，然後跟住個撚個都唔關事，屌你咪求鳩其揾啲承建商顧問公司出嚟祭旗，呢個唔撚使講，我都知你個劇本會咁啦。你啊，屌你老母，你幫我啊！諗個方法，求撚其揾個閪官出嚟，屌你乜度頸又好，屌你老母收監又好，平息下民怨啦。係人都知你班撚樣，屌你老母係你哋，屌你老母奶撚咗嘢啦，官相衛啦。而家你話俾我聽個官裏邊，屌你個官僚系統冇人有需要問責喎，你信唔撚信啊？係嘛？屌你老味咩 Master 話，本來覺得習主席聰明，現在就唔認為呢種貨災人落馬都冇，做俾人咁玩，中國名越嚟越衰，咪係咯，幾撚戇鳩啊？係嘛？你而家你擺撚到明啊！你成個香港啊，冇人估撚到香港變撚到咁撚樣噶。習近平而家有一個人呢，將你原來個屌你老味賓州短春代大啊，除撚咗你條褲啊，係嘛？除撚咗你條褲啊，等你睇得到你賓州咁哚哚，然後你個屌你咩個膠環啊，你聽得到嗎？你的呢個你們不叫春袋，我知道。OK， 你們隻膠環，你的膠環這麼大的，好像你吃這個山羊肉啊。你個羊寶啊，你個羊寶切片的嘛，但是沒切片之前是這麼大的嘛，係嘛？你的春袋啊，你的新郎啊，屌你老味，你的雞巴，現在啊，給你家翹啊，在人家面前啊，把你的褲子脫下來啊，暴露出你的呢個雞巴這麼短啊，然後你的睾丸啊這麼大 ，OK？ 屌你老味魚鳩晒啊，李家超累鳩你噶，你老母喺李家超唔撚使死，有冇搞撚錯啊？屌你老味！冚家產，而家就即刻冚家產，佢當冇件事喎。李家超即刻屌你老味閪，你將你主子個啷啷暴露咗俾全世界恥笑，你跟得住屌你老味，今晚你維港屌你冚家產幻彩詠啷啷，你真係屌你老母，你李家超你真係咁撚戇鳩嘅你，喂你都屌你老味閪去撚到過年後你至屌你老味閪即係傷痛期因為14日啦，即刻幻彩詠啷啷就屌你老母冚家產拎出嚟喎。喂，你老細個啷啷而家俾人哋睇撚咗咁撚樣，李家超你真係冚家產，你自己諗下。咪住先，大家好快就知道喺度啦。每年12月咧，李家超個冚家產咧就要北上咧，就要屌你啲面聖嘅。咁而家咧隨時都會上。嗱，而家咧最撚緊要一個問題咧就係唔係話李家超想上就上喎。阿主上屌你俾冚家產心情好，琴晚同阿彭麗媛係嘛奶閪，屌你奶撚到彭太后岌頭，小侄子。你覺得挺不錯啊，小獅子係咪？佢集啊，是小獅子，你來的我的不錯啊，獎賞你啊 ，OK，來人打賞5塊錢，咁啊屌你老母，你幫阿彭麗媛奶閪，屌你老味，你奶到佢心情好，你至龍顏大悅，你只會有資格叫阿李家超，咪有心情叫李家超上去面聖。而家到而家12月13號，你李家超你收到通知，你要馬上去北京嗎？你等到你主人叫你過去北京見面嗎？你要數字啊！你話俾你聽，你要交出你他啲工作報告啊！你做好你啲報告未有啊？李家超屌你老母！你而家你震撚到阿媽都唔撚認得啦！哎呀死啊！今次大禮幕啊！今次要交功課實屌老母啊！依真係咁家產我老母俾佢咁樣樣屌都唔撚知，我唔撚知李家超個老母仲健唔健在啦！屌你老味阿李太，屌你個仔女撚到你，屌你老冚家產，你今仔爆醬瀨尿牛丸啊！依真係。係嘛？屌你老味！你李家超，你而家你唔撚震緊？阿禪喂，老公你做乜撚嘢咁震啊？你震到我瞓唔到啊！哎呀，我就醒啊！有冇睇過英雄本色啊？英雄本色啊，龍哥，屌你老味阿豪哥啊，屌阿狄龍啊，一起身咧，成個背脊濕撚晒，現撚咗背脊嗰啲紋身出嚟噶嘛！屌你老味，李家超而家驚撚到褲浪又濕，背脊又濕，成身濕鳩晒。多謝阿 Evan 打賞，係嘛？屌你老味，佢每晚啊精神緊張。你講真啦，你見李家超而家個樣啊，好受咩？佢老母而家佢驚撚到閪咁樣樣啊！你上撚到中南海，跟撚住一步一驚心，陣陣烈風乜撚嘢吹，莫乜撚嘢就見負累。你我有冇記得咗？屌你老母！冚家鏟大內群英啊！大內群英啊！鮑漢林啊！屌你咪揦撚住阿雍正嗰個，咪阿康熙嗰個位置啊！陣陣烈風輕輕吹咁樣樣，屌你我行一路驚啊！而家李家超屌你咪嗰程機啊，由香港搭上去北京啊，佢縮撚到啊，蠶豆咁樣細多次啊！屌你老味，冚家產
係嘛？你真係唔撚死，你真係你今次上去，你屌你老母洗撚定個屎忽冚家產，屌你老母叫阿禪攞個剃鬚嗰啲嘅電刨剃撚晒你側邊個屎忽嗰啲嘅，屌你個毛係嘛？屌你等下習近平入得剛剛爽爽。哦，原來 Mike Liu 今日生日啊，Mike Liu 生日快樂啊！呢一個嘅恭喜你一個生日快樂，身體健康，事事順利啊，係嘛？帶撚淨支 KY 上去。跟撚住上去之前，屌你老味攞個忍痛紅波，你實實俾人哋屌到小屎忽啦！話俾你聽，你習近平俾你累撚到咁撚樣，然後你仲有冚家產有心情有資格嘅做香港特首，我真係屌你老味閪，我真係唔撚信啊！好啦，而家我哋嘅 like 咧仲未夠1000，咁啊我做多2個新聞就完啦今日，咁啊希望大家咧快啲將我嘅 like 谷夠一個嘅1000，好啦，咁好啦，而家你講翻啦，龔如心呢一劑嗰個基金，喂，我真係覺得好撚恐撚怖咯。嗱，大家都知撚到呢啲基金有一個嘅 purpose 嘅，每一個 purpose 咧就係佢係科研、學術係嘛、文藝係嘛，屌你咩文化、保育定係點撚樣？咁但係個關鍵係你龔如心個基金都有佢自己個 agenda， 佢有啲咩嘅規格，有啲乜撚嘢嘅撥款，唔係你鼠王芬喺個屌你老味對人哋講，我覺得屌你有1000幾億攞500億出嚟啦咁樣樣，喂，你係咪你個位去講呢一樣嘢啊？點解人哋有錢，屌你老味閪，叫你開口要跌錢出嚟啊？你開口就要人哋跌錢，啲乜撚嘢？屌你老母嘅 concept 嚟㗎。咁以後阿成哥有一日百年歸去，係嘛？然後跟緊住成哥嗰個基金，你班咁嘅撚樣嗰啲咁嘅閪官，係唔撚係？屌你老味走出嚟講，喂，成哥個基金都係擺喺度㗎啦，屌你老母跌錢啦咁樣樣。咁阿澤仔、李澤佢同李澤雞係咪要聽你講？屌你老母要跌錢啊？邵逸夫，屌你老味嘅，佢個有一個嘅基金，佢係做科研嘅，俾啲屌你老味嘅醫學權威啊、科研權威嘅。佢係咪屌你老味閪？原本就諗住去開發呢啲嘅，唔撚係一陣間你要屌你老味閪冚家產爆撚咗香港浸死人咁啊！又要佢邵逸夫去撥錢啦。喂，你而家你個政府有咁撚多錢，你政府賑災係你哋要做，民間嘅錢係民間嘅錢，民間嘅錢俾就人情，唔撚俾就道理。大佬都未俾錢。或者大佬俾緊咗我哋唔撚知啊，係嘛？屌你老味，你大個問題係你政府要帶頭要搞呢一樣嘢先噶嘛，唔係到你哋屌你老味指指點點要邊個俾錢，慷他人之慨，你自己俾緊咗幾多錢啊？鼠王芬，屌你老母，你睇下你側邊嗰個啊，屌你老味啊，爭做立法會主席嗰個啊，嗰個冚家產係李慧瓊子啊，你睇下李慧瓊會唔會屌你咩冚家產聖誕節去日本係嘛？或者睇去邊度旅行，屌柒佢，喂李慧瓊你做乜撚嘢去旅行？將啲錢要捐咗去。係嘛？屌你攞俾咩？你叫李慧瓊去捐啦，你哋自己去捐啦，慷他人之慨係好撚恐怖噶。呢個嘅情況出現咗出嚟呢，係集體打劫人，集體揼心口。你唔撚俾就係唔係愛國愛黨。阿公而家屌你老母缺水莫水沙漠梟雄，政府屌你老母乾塘，你哋唔係唔撚俾係嘛？係嘛？而家我哋閪冧緊，死人冧樓，你哋係咪屌你老母唔撚去幫手盡一分力啊？咁撚樣情緒勒索。係嘛？屌你老母，你又幾撚恐怖？即係你成件嘅事件裏邊，香港嘅建築界同大陸建築界睇齊。屌你老味，香港嗰種嘅屌你老母冚家產嚇，即係情緒勒索打劫啊，同大陸啊騙錢係都撚樣。你班咁嘅撚樣又屌人哋乜撚嘢以災亂港，你班嘅撚樣就全部以災溺水，係嘛？喂，你收撚到近40億嘅錢，你又而家俾得個千幾萬出去，屌你老母閪俾雞碎餅碎俾嗰啲人，係嘛？屌你老味，你好似我咁樣講，唔好講咁撚多。政府帶頭科水狂啲錢，全部俾撚晒，清撚晒佢銀行啲 mortgage， 清撚咗個業權同銀行啲債，唔好搞另外銀行 suffer。然後等佢哋屌你有堆錢，樓換樓又好，你唔揀錢嘅，你樓換樓住第啲居屋，或者你屌你老味攞撚咗堆錢，你自己買個私樓又好，買個啲二手居屋又好，乜撚嘢都好，要咁撚樣噶嘛？你而家不停喺度屌你咩賑災又唔見你做，錢又唔夠見你派。打心口揼腳骨，屌你老母閪冚家產，情緒勒索就做撚到足，呢啲仲唔撚係屌你老母冚家產打地主分田地，係嘛？你哋啲冚家產閪官閪居議員啊，屌你老母垃圾局議員啊，幾廿萬一個月啊，47萬啊，李家超啊，鄧炳強啊，挨近40萬啊，你班嘅木嘴啊，有冇捐咩15% 啊？屌你冇20%，你嘅12月啊11月嘅薪水出嚟去救啲災民啊！你老母打劫人呢班撚樣就屌你老母閪冚家產，鬆手自己就荷包立。
一個二個，屌你俾你李家超，你講真啦，你即刻講3C11稿，每個捐20%出嚟，11月嘅薪水係嘛，12月就15係嘛？屌你老母，你真係冚家產，全部都賑災打劫係嘛？屌你老母，我哋啲沙漠梟雄啊，我哋都屌你老母捐錢出嚟啊！屌你老母，冚家產係嘛？你哋做過啲乜撚嘢？係嘛？民間嘅人去賑災，你哋又唔撚俾，屌你老母，要嗰啲大媽灑掠水，抌撚咗咁撚大個鋪，又屌抌得個千零萬出嚟，係嘛？好撚多啦，每人派幾萬啊！屌你老母，嗰個30幾億40億啊！屌你老母！所以你見撚到咧，嗰種二氧化碳嘅程度啊，係恐怖到不得了啊！即係不得不提啊！呢一啲咁嘅情況，啱唔啱啊？唉，真係你老味，真係血都嘔得埋啊！977個人俾個 like 啊，睇下可唔可以過1000個 like 啦。OK， 我講多一個新聞咧，1點鐘啦，大家要瞓覺啦，我都做咗2個鐘頭啦，所以就即係都唔撚想講咁撚多。好，我睇下先。睇下有啲咩撚嘢新聞要講先。好，我睇呢個，睇埋呢個講，跟住講 AI。好，頭先阿 Tony 話 Tony U 話臭閪事件講咗咪好撚多臭閪喎？你講邊個臭閪先？講得清楚喎！我都唔知你指邊個臭閪，咁撚多臭閪，屌你老味，真係好撚難搞啊！誒，等陣先，搞錯咗。係唔好意思，又播緊咗阿偉哥條聖誕片出嚟，係嘛？你講邊個臭雞先？淨係講阿江文慧嗰個問佢surrender 咗嗰個 passport 未啊？咁佢個傻閪，佢係傻閪，佢閪臭唔臭我唔撚知，但係佢係傻閪我就知咯，係咪？咁啊即係江文慧係傻閪，咁佢咁後生應該未有念珠菌啊、劉白族啊嗰啲屌咧咩葡萄糖菌啊嗰啲屌嘢，我諗佢都應該都未臭啩，即係遲啲再過多幾年，同埋啲咁嘅冚家產一齊坐埋一齊冚一支咁佢變臭閪都未撚唔出奇嘅。咁啊，當然啊，江文慧就係即係好似智障咁樣樣，屌你咩得5歲嘅智商，屌你咩冚家產成日都揮手嗨嗰啲咁嘅撚嘢俾心心，屌你真係戇鳩到一個點，嗰啲唔撚值得我哋再講啦。即係好似香港人家書咁樣樣講，我期待咧佢同阿人形豬歡喜交鋒啊，因為有人形豬歡喜就講個政策。佢就屌你乜就議政係嘛？咁啊即係人形豬歡喜做一啲嘢，佢就屌柒人形豬歡喜做點樣做啲嘢出嚟，對個旅遊界別有啲咩唔撚好嘅依一個影響。咁啊睇下佢點樣去交鋒。咁啊我覺得最撚好笑嘅就係當人形豬歡喜話用杜拉 A 夢啊做今次呢一個嘅幻彩耀繽紛嘅幻彩詠香江嘅屌你乜嘅主題啊，啲無人機啊煙花啊咁樣樣。咁啊江文慧都係淨係識得 challenge 佢，點解唔用 Hello Kitty 同埋呢一個嘅 Melody 啊咁樣樣？咁係得係咁撚樣嘅啫，得啖笑嘅啫，係嘛？咁所以即係我啊期待啊江文慧啊，因為佢入撚到去，肯定有好多材料幫我哋笑鳩佢啦，係嘛？咁啊即係呢一個嘅政治，即係佢人生前途自殺咁撚好嘅出身背景，屌你老味學歷啊，奧運金牌啊，屌你老味揀條死路衝埋去。咁啊江小姐係嘛，祝你好運啦，係嘛？即係而家開始，你就喺1月開始咧，你就作為我哋香港人嘅屌你老味嘅，起碼笑你4年嘅笑柄。係嘛？咁啊，真係開心到一個點啦，係嘛？你係香港人帶出好多個唔同嘅歡笑，同埋集體欺凌、集體欺負你嘅，屌你乜嘲笑你嘅對象，咁啊，即係以你嘅死換取香港人嘅情緒嘅穩定，係嘛？即係我哋一定會開你刀嘅，絕對會，係嘛？咁好啦，咁啊頭先睇呢個新聞有啲乜撚嘢嘅點，大家要記住嘅咧，聽緊完之後唔撚知講乜撚嘢，點解老我要兩嘢嚟講咧？嗱，佢而家會 take attendance，OK？所有啲撚樣要到邊撚個呢一個嘅管學明yes 何君堯佢啲好撚串呢同學咁嗰啲啊嘛 Melody 喺度咁嗰啲咧要報道噶嘛？點解要報道啲名咧？因為佢就驚唔撚夠人流會啊，唔撚夠人流會，原來跟住你剔咗 attendance 啦，你哋有蒲頭啦。咁然後到最後，你哋屌你俾喺冚家產流會或者某一啲嘅法案，因為個人數唔撚夠，咁你哋屌你俾冇撚蒲頭啲冚家產，你就奶撻啦 ，OK？所以佢哋要 take attendance 就換句話講，即係中央都唔撚係傻嘅。Hello 玲玲你好，佢就要你班撚樣收撚咗咁撚多錢，你嗰以嚟冚家產入到去，yes yes yes， 咁你就屌你走得。有冇撚以前你記得我哋開啲立法會議員啊？阿毓民仲喺裏邊啊，阿毛哥喺度拉布拖撚到班撚樣，屌你咩筋疲力竭，係嘛？夜晚先走，係嘛？啲記者會喺度，屌你咩冚家產，等佢班撚樣辯論。話葉劉個樣閪中之閪撚到冇得再閪，係嘛？幾撚辛鳩苦，係嘛？未食早餐啊 Man Chan 多謝你，係咪？咁所以大家就唔撚使旨意咁樣樣，佢哋入去開會咧。
即係搭正就行人。屌你咩唔會同你辯論係嘛？又唔會發言，戇撚鳩鳩咁樣就屌你落尾係通過，有冇人贊成？全部舉手，跟住主席點下啲手喺撚晒度，OK 通過，而家宣布二讀通過，咁啊聽日又嚟過，咁又舉手三讀通過，無驚無險又到3-4點，大家你有你去馬會玩，你有去揼骨，你有去屌你乜會情婦，你去飲紅酒，冇人所謂，悉隨尊便，唔好拖，唔好嘥時間。但係大前提你哋要蒲頭。上去返學點名，你哋都做唔撚到就閪中之閪啊嘛！咁而家佢只不過係要 make sure 你班撚樣要有蒲頭，要有屌你老母有出席。點解呢？因為有時要驚個問題就係要表決嘅時候呢，人數唔撚夠，又或者冇固定嘅票，有一兩條戇鳩仔屌你老味投撚咗棄權票或者反對票，人數唔撚夠足夠舉手呢，咁就俾佢屌你老味喺冚家鏟 jack 撚咗就大撚鑊啦！咁所以而家呢個做法呢，全部都要記名，個撚個都要屌你老母出席，然後跟住知撚到你邊個投反對，邊個投屌你老母棄權。咁而家你因為有人投反對投棄權，嗰啲話唔記名啊，但係其實你信唔信唔撚知啊，我就唔撚信啦。但係因為你唔夠人數而令到呢啲棄權或者反對得逞，推翻咗議案要流會，係嘛？咁就大撚鑊啦。好似嗰個同性平權、同性同志掛鈎啊！嗰個嘅屌你咩嘅問題咁樣過唔撚到，咁咪撲街啦，係嘛？政府咪冇面啦。其實呢一鑊嘢就要 lock 死班人樣要蒲頭，係嘛？屌你老味，江文蔚震彈都唔知 Iron Man 你就真係錯，可能佢屋企有好撚多震彈，你唔撚知啊！真係屌你，佢叻過你啊！就扮豬食老虎啊！屌你老味，係嘛？咁所以咧，你哋呢班撚樣已經係 hea 做㗎啦。係嘛？蒲頭舉手，屌你咩冇反對閒人，係咁依講兩句，屌你照稿讀，夠鐘就閃人。如果你連出席都唔撚去，佢就要慎防，就驚你哋因為你哋班撚樣唔出席，有一兩個扮型，屌你老味喺投棄權票，棄權票就分分鐘變咗反對票，令到你嗰啲冚家產議案過唔撚到就拔甩。嗱，所以大家要聽呢個新聞咧，佢嗰個嘅內容就係主要就係咁撚樣，就搞緊對班撚樣變撚咗小學雞。出席就緊㗎啦，屌你老母！你受緊咗公帑，你唔撚出席你就閪中之閪啦，係嘛？而家要記名，屌你老味閪個原因唔係因為屌你老味冚家產，係即係你哋班人樣，除咗唔撚discipline之外，佢要 make sure 你班人樣唔好撚累街坊啊！屌你老母！唉，真係嘔血啊！好，最後一單講埋個 AI。睇完呢單新聞呢，我自己就唔開心嘅。個原因係點解呢？因為好多嘢咧進入一個 AI 嘅年代，咁啊好老實講，老樂咧都已經開始用 AI 咧去揾資料㗎啦。的而且確好撚方便。咁喺呢一個嘅程度出現咗嘅情況呢，就會相信有一個好撚大嘅職場上面嘅呢一個嘅改變啊，甚至乎咧就會有好大嘅機會咧，好多人咧就會冇撚咗份工。咁而好撚多人都習慣用 AI 嘅情況之下咧，如果你自己唔去享受閱讀嘅樂趣啊，揾資料裏邊嗰種嘅過癮嘢啊、體驗啊，乜撚柒都教緊晒呢一個電腦啊 AI 去幫手做咧，其實我哋嘅人咧就只有越嚟越蠢嘅啫，係嘛？咁我見撚咗，講真，依10幾20年嘅互聯網興起嘅變化，你問啲而家啲細路同以前我哋做僆仔嘅時候嗰種唔撚同。係嘛？即係嗰種人格嗰種嘅改變係嘛？即係佢哋代入咗個 virtual reality 嗰種嘅情況會係點撚樣？咁而家再有埋呢一個嘅 AI，我係唔撚敢想像啊！將來嗰個嘅世代會係變撚咗乜撚嘢嘅情況啊！啲人咧其實就越嚟越懶散，越嚟越戇鳩。咁啊，原來咧就有好撚多嘢就依靠咗 AI，就唔去求真求變，乜撚嘢信撚晒 AI。咁我覺得見撚咗咁撚多人喺度，我就諗起有一套日本嘅特攝就叫做電腦奇俠。咁電腦奇俠點解佢個改造人會叛變呢？因為佢有一個叫做良心回路。有良心回路呢，咁佢知撚到呢就唔好嘢做壞事。但係好撚多人呢就係訓練啲 AI 好撚聰明 ，AI 俾好撚多 solution， 或者而家講真係嘛，即係有好多嘅片，即係我都好戥廣告界啲人擔心啲相片啊、啲 video 啊，全撚部都唔需要用好多嘅投資都可以去整撚到啲科幻片出嚟。Eventually AI 拍片係嘛？阿倫迪龍火拼呢一個嘅湯告老師，屌你咩？湯告老師連老闆打火拼呢一個嘅阿倫迪龍年輕版都可能有做得到出嚟，係嘛？好多嘢都會做
即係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即係會變到即係我哋估唔到啊！即係同埋嗰種方便啊便利，我覺得會令到人咧就係懶散，同埋會取代咗好多人嘅呢一個嘅工種。咁啊，自求多福啦，係咪？咁啊，講起即係頭先講嘅良心回路，咁我哋有冇教撚到啲 AI 有良心，有啲咩做得與唔做得咧？咁我而家就係識得教佢好撚聰明，而冇撚咗個良心回路咧，就好撚大鑊啦，係嘛？咁我都即係好撚擔心有咁嘅情況會出現，咁啊就係大家，尤其是你自己去檢討下你自己嘅工種，係嘛？會唔會 AI 可以取替得到？係嘛？AI 可以屌你咩搞撚掂咗你？唔好講啦，即係分分鐘而家醫學界我女都已經話有好撚多 AI 咧就幫手去揾資料啊，俾一啲嘅屌你咩嘅答案啊，佢哋啊，咁啊方便咗好多。Positive 你會咁樣去睇，你就會覺得 AI 方便咗人哋去揾資料，而可以做得更多嘅嘢。但係你 negative 會咁樣去睇，有一紮人戇鳩鳩嘅咧，就係因為 AI 幫佢做咗好多嘢，佢就唔撚求真，依賴咗，同埋咧就佢唔撚用腦，就大撚鑊啦，係嘛？咁所以咧，即係我就諗起呢一個嘅電腦奇俠嘅良心回路呢一樣嘢就好撚緊要咯，係嘛？咁啊有一日係嘛，即係就算我可能唔喺度啦，咁或者 AI 喺度嘅情況之下，知撚到嗰啲套路啊，分析嗰啲講嘢啊。係嘛？我啲語調啊，屌你老味閪係嘛？咁啊可以用個腦我繼續做 Morning Glory 都未頂嘅，咁啊真係唔撚知啦。好啦，時間差唔多啦。呢一個嘅1:09啊，朝頭早。咁啊，我就唔睇好有呢個 AI，因為我覺得 AI 嘅存在咧係都幾影響到人類嘅呢一個嘅未來。當 AI 再繼續去發展落去，識思考係嘛？識去屌你老味閪去質疑，識 question 嘅呢個情況之下，咁就好撚大鑊啊！佢嘅 question 點解佢要服務你班咁嘅蛋散？我乜柒都識，我樣嘢都曉，而你班嘅撚樣戇鳩鳩懶過閪，即係好似我哋質疑香港班官咁樣樣，又廢又柒又懶又蠢又傻，仲要黑心，點解我哋仲要俾咁撚多錢你呢？即係我哋都會屌你老母有呢一個嘅疑問。咁啊，相信 AI 第時會服務人類嘅時候，都會諗我又冇糧出，又冇閪屌，係嘛？淨係齋做。屌你老味，你班撚樣就又肥又豬，屌你老味種肉戇鳩鳩咁樣樣，點解我要幫你班人類呢？當 AI 識得咁樣諗嘅情況之下呢，我都覺得屌佢幾撚大鑊。好啦，今日係咁多啊，多謝大家捧場。咁啊，今集呢，我決定 free 俾大家，因為講嘅嘢都係關於公眾嘅利益，係嘛？咁啊，希望大家加油，保重身體。咁啊喺個 weekend 裏邊呢，大家可以同屋企人喺埋一齊啊，即係舒服啲。感恩啊！我哋每一日嘅存在 ，OK， 今日係咁多啦，咁啊已經1:10啦，唔短啊，2個鐘頭啦，伍文康係嘛？我唔想做得咁長啊，我精神唔係太特別好，同埋啲 topic 都係差唔撚多，係嘛？唔想重複再重複，因為只不過今日建築界可以講多少少，咁啊同大家去分享係嘛？2個鐘頭啦，咁啊即係大家都要瞓覺，保持呢一個嘅精神健康。大家早啲休息，成點鐘仲唔瞓？瞓唔撚到啊！屌你老味，打飛機，捽碟，捽撚完之後，高潮過後就會輕鬆下瞓覺㗎啦嚇！早啲休息 ，Sweet dreams guys 嚇！咁啊，今日而家仲係北美洲嘅朋友或者係英國嘅朋友咧，大家就繼續enjoy the rest of the day，bye。咁啊，禮拜一我係留意黎智英先生嘅判刑，sorry 佢嘅裁決，sorry 唔係判刑啊，係裁決。